好，大家早晨，多謝嚟到參與 Catalyst Education Lab 同埋香港翻轉教學協會合辦嘅 Making Thinking Visible 系列工作坊啦。咁我哋係有一系列即係4個工作坊嘅，咁今日係第3個，個主題係如何喺其他學習經歷 OLE 中啦，深化呢個學習同埋促進反思嘅。今日又見到一啲好熟面口啦，同埋即係一啲新面孔啦，咁都多謝你哋喺呢個長週末假期當中都抽時間嚟同我哋交流參與嘅。咁我首先介紹下自己啦，我係 Queenie， 係 Catalyst Education Lab 嘅項目經理，而呢度係我嘅同事咧 Angeline， 佢係我哋機構嘅策略同埋項目總監。咁其餘有3位講者啦，分別2位咧係由番協嘅代表嚟嘅，佢哋骨幹成員。咁首先嚟自禮賢會彭學高紀念中學嘅程永思副校長啦 Vincy， 係啦，有嚟自德蘭中學嘅理科同埋 STEAM 嘅主任係啦 Vian Siu， 係啦，同埋好開心有即係邀請到嚟自粉嶺救恩歐俊英主任啦，佢係任教中文、中史同埋 Religious Studies 嘅。咁都透露少少，其實俊英咧係我哋以往 EIE project 嘅其中一位參與老師啦，亦都係同一時間同 CL 認識 MTV 嘅。咁陣間除咗分享佢一啲 thinking routine 嘅實踐咧，佢都會分享學校係點樣去推廣呢個 MTV as well 嘅。係啦，咁今日我哋呢3個工作坊當中咧，都會有好多交流同埋分享嘅部分啦。咁首先我哋會有一個 check-in practice。認識下你同台嘅朋友仔啦，點解佢哋會嚟，同埋係帶住咩心情嚟參與嘅。我會分享下呢個 Making Thinking Visible 嘅基本資訊啦，即係讓你哋都有一個概念，同埋點解我哋想即係喺香港推廣呢個framework 咧，有咩好處咧？咁再解釋點解 MTV 同埋 thinking 即係 design thinking 其實有咩 connection， 而點樣可以promote OLE 嘅 learning objectives 同埋engage 大家 in 一個體驗活動嘅。咁之後 of course 係有我哋3位講者嘅分享啦，而之後最終咧我哋會有一個反思同埋 Q&A 嘅環節去 wrap up 今日嘅工作坊嘅。咁喺今日大家一齊嘅時間咧，都邀請你如果有任何嘅 insights 或者 puzzles 咧，都請你可以喺 post-it note 上邊寫嘅。咁我哋今日尾段都會想收集翻呢啲 post-it notes 咧，去同大家做一個回答咁樣嘅。係啦，咁我哋事不宜遲，進入呢個 check-in 先啦。咁今日嘅 check-in 咧係咁嘅，首先想你諗最近有啲咩難忘嘅一件事件咧，而用其中一個 thinking routine 去作呢個回應嘅。如果你揀 headlines 咧，你可以就住呢個memorable moment 寫低，用一個標題去捕捉你最想提出嘅重點啦。如果你揀 think feel care 嘅咧，就住呢個事件就諗你呢件嘢呢樣嘢讓你思考啲咩咧？讓你有啲咩感受同埋讓你關心啲咩咧？如果揀 color symbol image 嘅話，你可以揀一個顏色去形容嗰樣事件或者事情，同埋用符號同埋圖像去表達佢嘅。所以我俾3分鐘大家去諗下，你嘅 memorable moment 同埋使用其中一個 thinking routine 去反思呢件事嘅。好啦，咁時間都差唔多啦，希望你嘅 reflection 都可以喺度pause 一 pause 先啦。咁我哋都會進入一個分享嘅環節啦，同你同台嘅組員分享下你嘅 reflection 嘅。咁我就俾10分鐘時間大家，你可以同隔離嗰位嘅朋友去分享下，一係你嘅 headlines 啦，或者你嘅 think feel care， 或者你嘅 color symbol image 嘅。好，咁大家開始。呢個就即係影響最大啦。會唔會喺香港會發生咧？即係呢幾日嘅討論都可能係呢方面嘅多。咁而第二個問題咧，點解嚟到呢度咧？因為對 thinking routine 咧，我其實唔係好有認識嘅。咁呢度好啦，我哋翻嚟啦。咁 pause 啦，即係可能嚟過我哋工作坊嘅同工咧，都會發現今次我哋係俾呢個 choice 你哋嘅。呢個 choice 去選擇用自己揀一個 thinking routine 去做呢個反思。咁我哋都有少少時間，我都好奇啦，唔知在座嘅同工對呢個 thinking routine 嘅使用有啲咩感覺，或者有啲咩想法咧？即係用喺呢個諗下自己最近嘅狀況嘅時候，你有冇人想分享咧？咁我咧就用咗呢一個 colour symbol image 嗰個方式去思考啦。咁我係畫咗個
location sign 嘅，係啦。咁因為我啱啱帶完團喺新加坡翻嚟啦，咁咧就好有趣嘅就係見到我自己班細路，我教小學嘅，咁我哋啱啱6年班去完5日4夜嘅新加坡交流團啦。咁我嗰班細路裏邊咧有一部分嘅人咧，佢係可以有幾個啦，係可以全英咁樣溝通嘅。咁有啲學生咧就係全普通話溝通，咁有啲學生咧就全部唔出聲咁樣樣啦。咁所以我就我就諗緊其實我哋喺成個 trip 裏邊，我哋自己學校安排咗好多佢哋要做遊蹤嘅活動，去揾佢哋嘅 location 去做啲 task 咁樣。咁但係咧引申出嚟，我就諗其實完咗呢個 trip 之後，我就諗呢班細路因為就嚟畢業啦，咁佢哋究竟佢哋嘅 location 應該個定位喺邊咧？咁即係佢哋好似而家暫時喺個夾縫裏邊，因為我哋學校普教中嘅，咁所以有一批細路其實普通話好流利，但係佢哋好似未夠內地嗰啲學生咁，即係因為佢哋內地真係 mother language 嘛，咁同埋佢哋喺學習都嗰個模式其實又未必係好 harsh 到。即係我哋嘅學生未必好似內地嗰種學習模式咁，咁但係去新加坡咧又係另一個極端咁樣，咁所以我就覺得香港而家暫時我自己班細路好似兩頭唔到岸咁樣樣，咁我點樣把握呢個零月喺佢畢業之前，都令到佢揾到佢自己想發展嘅location， 咁希望佢中學升咗中學之後，佢可以有一個方向去努力發展，咁呢個就係我呢排嘅反思咯。唔該。多謝你嚇。即係從一個 symbol， 即係無論係由去新加坡呢個 trip 去到延伸，去到諗到其實學生最終個 location 會去到邊嘅咧，即係都有好深層嘅反思。Thank you for sharing。其實點解我哋 CL 會做呢個 check in 咧？其實我哋喺每一個 CL 嘅活動咧，都會包含呢個 check in 嘅。其實我哋係想 establish 呢個 connection before content， 先建立連結，後處理事情嘅。係啦，所以希望大家都我都 feel 到大家都 build 到呢個 connection 嘅。咁我都解一解其實每一個 thinking routine 最原始嘅用法啊。其實呢個 headlines 咧係參考好似報紙頭條嘅 headlines 咁樣嘅，邀請學生咧去捕捉嗰個總結個事情或者事件嘅精髓。Think Feel Care 咧其實咧係邀請學生代入唔同嘅角色咧，去理解佢哋嘅感受同埋對唔同價值觀嘅唔同關心嘅。咁最後咧 ，colour symbol image 其實可能如果你參加過我哋11月嘅工作坊，其實我哋都用過嘅，咁都係以一個圖像化嘅形式去表達自己啦，嘅想法就學生就唔一定要成日用文字咁樣去 express themselves 嘅。好，咁呢個時候我都介紹下我哋嘅機構啦，同埋點解我哋會想喺香港推廣呢個 MTV 嘅。咁 Catalyst Education Lab 其實係喺18年創立嘅，我哋係一個非牟利組織啦，其實係想促進呢個教育工作者喺專業發展同埋學校嘅變革管理，推動教育創新嘅。咁喺2020至23年間啦，其實我哋係同哈佛嘅教育研究中心 Project Zero 咧團隊合作，啟動咗一個叫做 Envisioning Innovation in Education 簡稱 EIE 嘅3年項目。咁好多時我哋諗創新嘅時候咧，關注嘅係 what， 即係創新啲乜啊？而好多時都忽略咗個 how。究竟其實個創新嘅時候要建立咩嘅團隊咧？走過點樣嘅變革過程咧？點樣引發老師之間同埋甚至乎喺學校與學校之間嘅合作咧？所以當我哋走過呢個過程中咧，就招募咗11間嘅中學。咁佢哋無論喺 banding 服務嘅學生同埋嘅背景都好唔同嘅，咁都有好豐富嘅學習啦。而如果大家想知道了解多啲咧，可以上我哋嘅網站去了解詳情嘅。係啦，咁即係經過咗呢3年咧，其實 Project Zero 咧都 introduce 咗好多唔同嘅 ideas， 但係最終咧11間學校不約而同咧都對呢個 Making Thinking Visible 最有興趣嘅。而我哋都create 咗一啲 EIE Stories 嘅短片啦，俾大家去了解下其實啲老師都點樣去使用呢個 Making Thinking Visible 喺學校當中嘅。
係啦，咁同埋同一時間咧，我哋都 engage 咗，即係因為認識到 Betty 啦，即係翻協嘅會長，咁當中佢都同我哋 engage 咗班協嘅成員啦，一齊同我哋去了解呢個 MTV，咁佢哋已經好快咁樣去喺即係實踐啲 MTV 唔同嘅 thinking routine， 所以即係過咗呢幾年，我哋都即係 engage 咗佢啦，去今日同我哋做翻啲 sharing 咁樣嘅。咁at the end， 所以其實MTV 嘅提倡就係 learning as a consequence of thinking。咁其實學習咧係思考嘅結果，所以我哋今日就想探討呢個 topic 嘅。好，咁 MTV 其實牽涉4大要素啦，係有發問、聆聽同埋文檔記錄，同埋呢個 thinking routines 思考慣性培養法嘅互動。咁今日我哋就會深入探討，繼續探討呢個 thinking routines 嘅。咁究竟 thinking routines 如果我哋拆解嚟講係點樣去理解咧？首先，思考係指對信息進行處理啦、分析同埋評估同埋推理嘅能力，讓我哋去解決問題啦、創新同埋學習與進步嘅。咁慣性其實就係當學生可以冇喺指示下都有呢個都能夠呈現呢個思考能力咧，就代表佢可以習慣地去使用啦。咁培養法意思即係其實係使用一啲簡短嘅問題啦，一步一步咁樣嘅英解咧，去 scaffold 學生去做呢個思考嘅。咁通過熟練呢啲 thinking routines 咧，其實Ron Richard 同埋佢嘅研究團隊都發現可以帶嚟呢啲6大效果嘅，提升學生嘅參與度啦，深化學生嘅學習，轉換師生角色，提升教學效能，促進進展性嘅學習評估，同埋培養學生思考嘅品性。而呢個品性就係頭先我 refer to 嗰個習慣啦，即係就算冇提示下，佢自己都可以有呢種思考。咁我好快回顧下我哋以往工作坊嘅主要內容先啦。試過用 See Think Wonder 咧去觀察一幅關於課室嘅畫圖嘅。而喺分享環節入邊咧，翻協會長 Betty 都示範過佢喺中文科點樣教愛蓮說啦，使用 Parts, Purposes, Complexities 去勾起學生對散文嘅好奇心。翻協副會長 Carrick 咧就示範咗點樣喺小學嘅常識科當中用 Chalk Talk， 讓每一位同學咧都可以貢獻有關戰爭同埋貧窮嘅想法。最後咧 Vincy 分享喺教師發展層面上，當要分析考試數據嚟改善教學啦，點樣用 See Think Wonder 同同工去解讀數據嘅，研究點樣喺教學上作出調整進步。而當時咧，我哋最終就體驗咗呢4個 thinking routine。咁頭先你係 check in 都試咗呢個 colour symbol image 啦。嗱，咁上一次嘅工作坊咧，我哋就探討 MTV 喺核心科目嘅應用喎。咁大家好多疑問就係圍繞住點樣揀 thinking routine， 揀完又點樣用咧？咁 Project Zero 其實提醒我哋，首先必要釐清我哋究竟呢一堂呢一課業嘅學習目標係咩？我哋想學生呈現乜嘢嘅理解同埋思考能力咧？甚至更深層次嘅係，我哋呢個科目其實係想學生成為點樣嘅學習者，點樣嘅思考者。咁呢個 understanding map 咧，其實我哋網站都可以揾到呢個 handout 嘅，係啦。咁呢個理解地圖咧，其實係 Ron Richard 研究團隊啦，最終總結咗嘅8種關鍵思考能力。佢哋認為咧，如果學生可以喺學習嘅過程中展現到呢8種嘅思考能力咧，就可以對學習內容咧有更深嘅理解。咁當我哋釐清即係希望學習者展現咩嘅思考能力之後咧，我哋就可以選擇最適合嘅 thinking routine 去達到呢個滿足呢個學習需要嘅。咁另外一條問題大家都常問嘅就係，我點知道 thinking routine 用完有冇用咧？幫唔幫到學生嘅咧？咁我哋上次咧就介紹咗呢個 Looking at Student Thinking 嘅活動俾大家去進行嘅。Carrick 咧當時係個 presenting teacher 啦，佢同大家分享咗教完 poverty 呢個單元咧點樣用 peel the fruits 係啦呢個 routine， 並帶咗2位學生嘅課業咧嚟做展示嘅。咁 Looking at Student Thinking 嘅活動咧，其實係邀請唔同學科嘅老師一齊去審視學生嘅課業，透過 See Think Wonder Suggest 嘅 protocol 審視學生嘅答案所展現嘅思考啦，發掘到我哋即係可能當中平時 mark 卷咧就忽略咗嘅細節啦，揭示我哋有一啲嘅假設等等嘅。而個 presenting teacher 咧可以之後再更有效地去調整佢自己嘅教學嘅。
係啦，咁除咗 Carrick 喺小學嘅例子咧，另外 Betty 都同我哋分享咗佢喺中學中文科咧點樣用 thinking routines， 例如用 main side hidden 啦，俾學生分析咧《桃花源記》嘅主線故事、支線故事同埋隱藏故事嘅。另外咧，用 step in、step back 同 step out 咧，讓學生喺余華嘅長篇小説《活着》進行呢個人物性格分析嘅。Vincy 分享咗佢喺佢學校嘅英文科組咧，點樣用 looking at student thinking 嘅活動，即係同工一齊去 examine 學生嘅試卷啦，從過程中打破可能老師對一啲較弱或者較強嘅學生嘅假設啦，更清晰理解學生嘅進度嘅需要。咁當老師達成共識啦，又可以一齊去調整教學嘅。係啦，咁所以我哋上次咧都提及咗好多嘅 thinking routines， 大家翻去都可以自己再繼續睇啦。咁我哋都進入今日嘅主題嘅焦點啦，就係我哋 MTV 點樣喺 OLE 當中深化學習同促進反思。咁 OLE 嘅涵蓋嘅範圍都好廣闊嘅，包括智能發展啦、價值觀教育啦、社會服務、體藝發展同埋呢個與工作有關嘅經驗啦。而 OLE 嘅學習目標 EDB 係提倡咧，要強調佢嘅即係要重質不重量，強調反思、深化同鞏固學生所學，培養終身學習嘅能力，促進學生全人發展嘅。咁其實同 Making Thinking Visible 嘅最終目標都好相似嘅喎。我哋有個 what 同個 why 啦，咁其實個 how 我哋點樣可以達到呢啲學習目標咧？係啦，咁相信在座好多位同工都應該聽過 Design Thinking 呢個框架啦，係啦，咁其實 Design Thinking 咧係 Stanford D School 創立嘅框架啦，當中5部曲咧就包括同理 （empathize）、定義 （define）、發想 （ideate）、原型 （prototype） 同埋測試 （test） 嘅。咁其實學生喺 OLE 嘅個學習過程中咧，唔多唔少都會觸碰到 design thinking 嘅至少一個元素啦。而即係例如 project-based learning 啊，或者 life and career planning 會經歷有一啲呢啲唔同層面嘅。咁例如 study tour 咧，有可能會注重同理或者定義嘅部分啦，俾學生去即係建立一個連結嘅與嗰個地方或者嗰個主題嘅連結。咁然後喺後續咧，又翻到班房度，可能會有啲經歷即係發想或者思考嘅部分嘅，係啦。咁所以咧 ，Stanford D School 咧就有 Design Thinking 呢5部曲啦，焦點係在於 problem solving 嘅，要經歷嘅步驟。至於 Harvard Project Zero 咧，其實對設計思維都有佢自己嘅一個框架嘅喎，就係叫做 Agency by Design。好。咁 Stanford Design Thinking 焦點啦，即係佢係以人為中心嘅，有效咁去解決問題。至於 Harvard Project Zero 咧嘅 Agency by Design 嘅焦點咧，其實唔係在於點樣去解決問題嘅本身，而係點樣喺解難嘅過程中提升個 learner agency， 亦即係學習者嘅能動性啊，建立佢哋採取有意義嘅行動啦，去塑造環境嘅能力嘅。而要建立呢個 learner agency 咧，佢提倡咧有3個主要能力啦 ：looking closely 仔細觀察、exploring complexity 深入探究，同埋 finding opportunity 尋找機會共同實踐嘅。好，咁 ABD 第一個能力咧，仔細觀察，就係透過系統性分析啦，培養學生嘅觀察同埋理解能力嘅。而佢同 OLE 有啲咩連結咧？就係可以增強學生觀察同埋分析嘅能力啦，俾佢哋去關注細節，避免妄下結論，審視自己嘅假設啦，挑戰原有嘅觀念，從而培養批判性嘅思維，甚至去尋找證據咧去支持自己嘅觀點，培養呢個論證能力嘅。所以去幫助學生 establish 呢個 looking closely 咧，其實有好多唔同 thinking routines 可以運用嘅。咁我都俾一個例子啦。咁最經典嘅就係 Sitting Wonder 啦。例如喺台灣咧，一個叫 Twin Oaks 雙像教育嘅機構，佢哋為香港高中學生咧就設計咗一個去台灣體驗 ESG 文創商業世界嘅學習經歷。咁佢帶咗學生去台灣台北嘅101啊、71啊、Muji 等等呢啲機構咧去參觀嘅時候，學生就需要一路觀察咧，就一邊記錄考察嘅，用 Sitting Wonder。咁 C 咧就係睇嗰
地方 ESG 相關嘅設施同行動啦，要影低相關嘅相片啊、影片咁樣嘅。Think 就係思考呢啲設施同埋行動啦，可唔可以真係好 sustainably 咁樣去 meet 到嗰啲目標、嗰啲永續目標咧 ？Wonder 就係呢啲永續嘅行動模式咧，適唔適合於喺香港使用？咁透過咁嘅引導咧，學生嘅觀察咧就可以更仔細、更深入，讓佢哋發掘知識啦、激發好奇心，同埋培養呢個批判性同埋思維同埋創造力嘅。好，第二個能力啦，就係深入探究啦。咁當中咧係檢視物件或者喺系統當中嘅人物啦、事物同埋社會同環境之間嘅關係喎。而佢講求嘅係從唔同角度咧去觀察事物，考慮唔同個體嘅價值觀、動機同埋優先事項。而能夠深入探究系統咧，學生就更能夠內化同埋建構學習經歷對自己嘅意義啦，影響個人價值觀同埋態度嘅。咁我俾兩個例子啊，係啦，咁又有相關嘅 thinking routines，陣間我哋體驗活動都會經歷下嘅，係啦。咁我首先俾兩個例子啦。左圖咧就係嚟自一位幼兒kindergarten K3 嘅教師啦，佢想揾出即係一啲工具去幫啲細蚊仔咧點樣去有呢個換位思考同埋同理心嘅概念嘅。咁佢就用 parts people interactions 去引導學生咧去辨識超市當中嘅系統同埋物件同角色之間嘅互動。咁例如學生就指出有收銀員啦、顧客啦、食物啦、金錢等等嘅要素喎。咁喺回應呢個 interactions 即係互動嘅時候咧，啲5至6歲嘅細蚊仔都識講其實如果冇錢咧，啲顧客就買唔到啲貨㗎啦，或者我哋customers 要俾錢先買到嘢食㗎噃，咁樣呢啲嘅討論嘅係啦。咁就經過使用呢個 thinking routine 啦，嗰位老師咧都成功讓細蚊仔咧代入呢個超市嘅場景中，達成佢嘅學習目標嘅。咁日積月累咧，學生就可以更習慣性咧從唔同角度去觀察事物啦，同埋之間嘅關係。咁右邊圖咧就係一位國際學校嘅computer science 嘅老師啦。佢同學生進行咗即係3堂學識關於 computers 嘅單元啦。咁之後咧，佢就想用 parts purposes complexities 去 test 學生嘅 knowledge 去到邊度，對嗰個內容嘅理解啦。即係例如電腦入邊其實有咩部件㗎，每個部件嘅功能係咩，而之間係有啲咩關係咧？而呢個關係就係嗰個複雜性啦。咁佢發現喺單元即係一個單元後嘅活動咧，學生對 complexities 呢個位咧嘅討論係最豐富嘅，咁都鞏固咗學生所學嘅內容啦。咁呢位老師反思，即係雖然 computers 嘅知識係比較直接，但係當如果用喺一啲比較抽象嘅學習概念底下咧，相信 PPC 都可以好幫到手嘅。係啦，好，最後呢個 finding opportunity 啦。就係尋找機會共同實踐啦，意思係探索建構、調修同埋重新設計物件同埋系統嘅可能性，希望可以引導學生去學以致用啦，培養佢哋嘅主動性同埋社會責任感，推動全人發展嘅。咁其實有好多唔同嘅 thinking routine 都可以引發學生去 find opportunity 啦。咁其中一個我哋好中意嘅就係 imagine if。咁呢個 routine 咧，由細蚊仔去到大人都可以用到嘅。咁例如喺呢個 K3 嘅情景之下啦，老師咧就帶佢哋學生咧去探索呢個香港嘅 MTR 即係地鐵嘅系統啦，大家都好熟悉啦。係啦，咁佢首先問imagine if 如果我哋想讓地鐵嘅系統變得更有效，或者乘客坐得更舒服嘅話，可以作出啲咩改變咧？咁當時學生有各式各樣嘅回應嘅，一啲就話不如我哋加快火車嘅速度啦，可以再來回再多啲人喎，或者話我哋可以增加座位喎，咁大家都有位坐。但係之後又發現咧，其實呢啲改變可能對一啲人有好處啦，但係對其他又可能唔係真係幫到手㗎喎，即係可能太快又會導致啲乘客暈車浪㗎噃。
係啦，咁細蚊仔都可以講到呢啲即係呢啲嘅 observations 喎，係啦，所以呢位老師發現咧，原來通過咁樣嘅討論咧，學生都可以有唔同種嘅觀察啦，唔同種嘅結論嘅，而去尋找優化系統嘅時候咧，一定要仔細觀察現況啦，從多角度思考，考慮唔同持份者嘅需要。係啦，咁理論我就講到咁多先啦。頭先咧就理念嘅嘢就聽咗一輪啦，我哋都係自己體驗咧最實際，所以我哋嚟緊嘅時間咧，將會想邀請大家體驗同埋探討嘅主題咧，就係呢一個香港嘅郵政系統。咁因為時間所限啦，我哋冇得帶大家去 study trip。去體驗下呢個郵政啦，但係希望大家都應該有一個個人體驗啦，可以回顧下。咁所以 looking closely 嗰個部分咧，我哋今日就跳過啦。咁但係我哋下一會做嘅嘢咧，就係踏入第二步喺呢一個 agency by design 嘅過程之中嘅呢一個 exploring complexity。而今日我哋嘅 thinking routines 會用嘅咧，就係 parts, people and interactions。咁所以接住落嚟嘅時間咧，就係想大家回顧下香港嘅郵政系統，其實當中parts 就係其實係由一啲咩嘅部件同埋元素去組成嘅咧。第二就係話 people 當中係牽涉一啲乜嘢嘅相關人物咧。第三就係 interactions， 究竟呢一啲嘅元素同埋呢一啲嘅人物當中係有一啲咩嘅互動關係嘅咧？咁接住落嚟咧，我哋先俾大家咧個人嘅一啲反思時間，我哋俾2分鐘，大家諗一諗，亦都可以歡迎用嗰啲 post-it 啦，或者喺台面上邊嘅一啲字啦，去諗一諗，如果我要呈現呢一個parts, people, interactions 嘅話，我會諗到啲咩？想點樣呈現呢？先俾2分鐘，邀請大家個人諗一諗先。跟住咧，我哋就會大家喺台度咧，真係去製作呢一個，將呢一個 make thinking visible， 將呢樣嘢咧呈現喺個紙度嘅。我哋先俾2分鐘時間，大家可以去自己做一個嘅個人嘅 brainstorm 先。好啦，時間都差唔多啦。咁咧喺邀請大家同組員討論嘅時候，就可以討論下究竟，你觀察或者你諗到點樣去呈現呢個 parts, people and interactions 咧？而同組員之間咧，我哋今日嘅任務咧就係一齊去製作一個 systems map 系統地圖。去呈現頭先你喺度思考或者共同商議底下嘅 parts, people, interactions 係點咧？咁為免大家可能唔係好諗到冇乜方向咧，呢度提供咗一種嘅呈現嘅方式。嗱，呢個呈現方式咧，呢個地圖咧就講緊一個火車嘅系統地圖嘅。咁喺呢度咧，佢哋就將呢一個 parts 同埋 people 咧，都係用個圈啦，就寫低咗啦。然後就用一個連線咧去表達呢一個 interactions 當中嘅一個互相關聯啦。但係請注意，呢個只係其中一個呈現嘅方式嚟嘅啫。好鼓勵大家都諗下，仲有冇一啲好啲嘅表達方法咧？會唔會？點解呢度 parts 同 people 好似有啲難分喎？你究竟咩嘢你會放喺個圖嘅中間咧？會唔會有所謂嘅次序？會唔會可以表達得清晰啲咧？咁所以接住落嚟嘅時間咧，就係等你同你嘅組員分享啦。我哋嘅CEO 嘅同事咧會派發一張嘅大紙，咁邀請大家咧，因為即係時間嘅關係咧，我哋會大概有10分鐘嘅時間咧，請你將你當中嘅 thinking 咧化為呢一個喺紙上邊嘅 systems map。如果俾你去畫呢一個郵政系統嘅 systems map 呈現 parts, people, interactions 嘅話，你會點畫咧？咁我哋俾10分鐘時間大家。好啦，時間嘅關係咧，都要我哋 move 去下一步噶咯喎。咁我哋頭先就做咗呢一個 agency by design 嘅第2部曲 exploring complexity 啦。第3步咧就係呢一個
finding opportunity 啦。咁喺今次呢個尋找機會呢個共同實踐咧，我哋挑選咧就係邀請大家咧去做一個 imagine if 嘅。咁所以嗱，大家就已經粗略咁畫咗手頭上有個 system map 啦。而家邀請咧就係你同你嘅組員咧揀一個 imagine if 嘅目標。嗰個目標可以係話，咦，我想像如果呢一個郵政系統可以更加有效，或者更加快捷，或者更加美觀，或者更加有道德同埋人性化 ethical， 或者係更加切合人民社會需求 better for the community。咁大家只需要揀一個目標就 OK 㗎啦，即係大家共同商議，我哋想去尋找契機去改善呢個系統嘅一個目標。然後請你寫低喺你嘅 system map 度，我今次嘅目標係乜嘢啦？然後就係咧，當你就住呢個目標去進發嘅話，你喺當中嘅 parts、people 或者 interactions 度需要有一啲咩嘅改變嚟達到呢個目標咧？咁所以就邀請大家咧用另外一支筆啦，即係同你而家畫咗嘅嘢，可能係用另外一個顏色去呈現，就係邀請你同你嘅組員第一步揀一個目標，可以係嗰5項啦。如果你甚至你有自己一個目標你想達到嘅都冇問題嘅。請你喺紙上面某一度咧去寫低，然後如果要達到呢個目標嘅話，你會係就住呢個系統有一啲咩嘅改變咧？咁我哋又係先俾5分鐘時間，我哋望下個狀況如何，睇下大家。亦都其他未畫好個 map 嘅咧，都可以爭取時呈做一個呈現。時間夠啦！喺大家最後畫埋最後一筆嘅時候，請確保咧，你張紙上有你寫低你嘅目標係乜啊？最後嘅時間俾你寫低你個目標究竟係乜嘢咧？咁下一個步序咧，我哋就係稱之為 gallery walk 畫廊漫步。咁所以就係大家應該都停咗筆㗎啦。而家咧就係邀請大家咧。接住落嚟嘅時間就係企起身咧，觀察下其他人畫咗嘅系統地圖嘅。咁而當你去做個觀察嘅時候咧，請你留意兩點啦。第一樣嘢就係，咦，佢隔離組畫嘅同你嘅有啲咩相通或者不同之處咧？而透過去觀察呢啲唔同嘅地圖嘅時候，會唔會有一啲新嘅 insights 同 puzzles 會諗到咧？咁所以接住落嚟嘅時間就麻煩大家可以起身咧，去望下其他人嘅圖噶啦。咁但係注意咧，你大家嘅袋啊或者咩可以即係盡量唔好踢到人嘅方式咧，就去放喺台底啊，或者可以拼一拼啲台啊。然後接住落嚟咧，我哋俾大概可能3分鐘到時間望下其他人嘅地圖。咦？原來可以咁樣畫㗎？咦？究竟佢係用咗啲咩嘅目標咧？會唔會亦都因而對於你嘅原來郵政系統有多啲新嘅一啲嘅 insights 同埋 puzzles 咧？好啦，時間差唔多，請大家咧可以返去自己嘅座位度。所有嘅體驗活動咧，好關鍵嘅一步咧，一定係 debriefing 去做返個反思。咁所以咧就邀請你咧喺接住落嚟嘅，我哋大概用10分鐘嘅時間去做呢個討論。就係第一咧，就係你大家都各自有一啲 gallery walk， 有啲觀察啦。究竟你留意到做呢個同樣一個課業，同樣嘅指令嘅啫。大家其實呈現嘅方式有一啲咩嘢相通或者唔同之處咧？會唔會你對於呢個郵政議題本身有一啲 insights 或 puzzles 咧？第二步邀請大家咧就係跳出嚟探討下嗰個 process 啦。我哋今日做咗呢個 parts、people interactions 同埋 imagine if 呢一個經歷嘅過程當中，你又有冇一啲乜嘢嘅 insights、puzzles 或者 surprises 咧？
然後又再跳下一步，翻去戴翻個帽，就係作為一個老師嘅話，如果你想喺你嘅教學或者你喺 OLE 又好，喺課堂又好，唔同嘅情況上面，會唔會有頭先嘅一啲元素你都可以應用到呢？咁所以我哋就俾大概10分鐘時間，大家可以咧就住呢啲議題去有一啲嘅探討。好啦，好多謝大家咧嘅好豐富嘅討論啊！不如我哋都翻嚟作為一個大組有啲嘅 debrief 啊。唔知邊一組，尤其是我諗我哋嗰個關鍵都喺第2同第3條問題啦，即係郵政系統純粹係一個即係觸發點去大家真係有個體驗啫。咁但係對於嗰個過程或者教學應用方面咧，唔知大家會唔會有一啲咩嘅反思咧？如果唔介意，我就開始邀請，因為我偷聽到好多好有趣嘅，呢一台好似有講過咧中文嘅應用喎，可唔可以老師可以分享下？我們剛才在討論的時候，其實講到了我們中文裡面，在作文的問題上，學生們經常會遇到的問題是，他們首先是無話可寫，那這個其實是我們頭腦風暴的一個可視化的呈現，我們用了這種方法，然後包括其他組，然後用了各種方法，他們的標籤都是可以移動的，那是這個是頭腦風暴之後的一個整理過程，其實也很好，我們也學到了很多。那解決了學生無話可寫的問題之後，我們的這個 parts 的問題，然後接着我們就是寫作文肯定不要只寫一個 parts，我們還有一個人，那人就是這個作文的會跟那個 interaction 的時候就產生連接的時候，就會是我們的這個作文的主題就會出現。那不同的同學會觀察到不同的人物，從不同的角度切入，它就會形成自己的主題。那小組的合作解決初步的問題之後，他們就會有一個自己的思考。那雖然我們討論的是同一個東西，但是最後我們寫出來的東西是不一樣的。我覺得這個很好，我肯定會用的。謝謝。所以，咦？呢個看似係一個好即係將佢分析拆件嘅呢個步序，原來喺作文之前作為一個 mind mapping 頭腦風暴嘅一個方式。咦？即係我哋通常就咁俾一個議題佢諗唔到寫啲乜，究竟點樣可以先有一啲嘅嘢去呈現咗，然後其實就算同一個 mind map，學似老師咁講，你嘅焦點不一樣，你嘅主題不一樣，你可能再進一步描繪嘅地方會不一樣。所以好多謝呢邊嘅討論。呢邊咧亦都有好有趣嘅討論嘅喎，又有講過咦，究竟呢個 parts people interactions 係會限制咗大家定係呢一個開闊咗啦，或者好似都有講話，咦嚟緊一啲體驗活動都可能有一啲用處係嘛？可以大家分享下。我就講限制咧，因為咧我諗因為一開始咧佢講 parts 啦，同埋我之前我啱啱嗰陣時候開始就睇到 post office， 我哋冇睇到係個 system， 所以我 parts 咧我就講咗好多好細微嘅 parts， 錢啊硬幣啊，即係去到咁細。但係我行過，大家原來好豐富嘅喎，有一個流程啊，有好多即係個 system 啊。我諗緊我係咪聽錯問題咧？因為我可能瞓唔醒。咁我諗緊係我 misunderstanding 定點樣咧？好似個 parts 咧，我就已經諗到10幾樣嘢就好細嘅，連膠剪啊即係 tapes 啊，我都諗埋。咁但係唔係喎？其他同事原來咧係好豐富嘅喎，成evaluate 成嘅系統。咁我另外呢位同事就唔係喎，個 parts 反而咧佢有另外一個 perspective。咁啊，你講下點解你覺得冇限制你反而？因為頭先我哋討論到就係我哋成年人嘅思考，好多時一諗一個分析嘅時候，就會好容易從個 system 着手，或者去諗我 why how process 咁樣。我係第一次咁樣由 detail unpack 翻成個 system， 咁我又會覺得好得意嘅就係咁會倒翻轉頭去諗，其實一個 system 係點樣嚟㗎？咁有啲 details，咁同時又好一開始諗到好多 parts 啦，連鉸剪都已經出埋啦，咁就由最細嘅嗰個位開始諗起，咁再重組翻成個 system。咁我覺得係好得意嘅就係咁小朋友可能喺呢個thinking routine 入面，佢就 experience 到其實一個 system 係點嚟㗎？點樣產生㗎？你係透過呢啲 parts 同 people 之間嘅 connection 去揾翻其實你點樣可以有一個好完整嘅 workflow 去 unpack 翻成個posting delivery 佢係點樣去運作，咁然後再去到 imaginative 嗰個位咧，咁你就可以從呢個當中 interaction 入邊再去修改或者去反思翻當中嗰個過程點樣，咁我哋就會
諗到可能呢一啲 experiential learning 其實小朋友喺呢個 thinking routine 當中，佢就會學到點樣去組織翻呢一啲去睇到嘅呢啲嘢，去諗翻成個 rod 嘅 system 係點樣運作。Thank you。呢位老師亦都唔需要妄自菲薄，其實 parts 呢樣嘢大家可以有好多唔同嘅解讀。呢個亦都牽涉到我哋會講呢個究竟 scope 係咩咧？即係究竟，因為提到一個 system 其實真係可大可小嘅，你可以好微觀咁樣審視某一樣嘢，你亦都可以相對開闊有一啲係由寄信去到送信，有一啲就集中於喺郵局裏邊發生嘅一啲細微嘅事情。咁呢個都值得思考嘅。究竟喺俾呢一個learner 嘅時候，你想唔想好清晰咁已經話俾佢聽佢審視嘅空間係乜嘢咧？即係你已經講清楚係好事定唔好事咧，可能唔同嘅應用場景，你希望佢呈現嘅嘢係不一樣嘅。咁而另外一位老師就係講到啦，好多時候我哋就話，你點樣改變一個 system 啊？咁可能相對係空泛嘅，我哋先由一啲比較 tangible 嘅事，可見嘅一啲 interactions。頭先嗰一組都嗰邊嗰一組都有講到，其實如果係一個體驗活動。我哋喺個 library 頭先講到嘅，由佢俾錢去另外一個人嘅呢一個觀察度，有一啲可能比較細嘅學生，由一好具體嘅一啲行為嚟去組織翻成個嘅大嘅圖片圖畫，都係一個好好嘅方式。咁呢組我都好快 summarize， 呢組都有話，其實如果純粹我哋用呢一個 gallery walk 嘅形式咧，可能未必可以容讓每組咧真係去表達到其實佢畫嘅時候個重點係乜喎？咁會唔會有？如果有多啲時間做呢個練習嘅時候，我哋係提供呢一個俾佢去verbally explain 解説嘅機會，令到大家更加知道大家嗰個核心概念同埋呈現嘅觀感咧咁。都再睇一睇有冇咩疑問啊，或者係想分享嘅。或者都再提供一個思考嘅角度啊！呢度有兩個例子啦，一個咧就係叫學生去審視喺 Covid 嘅時候用一個digital 嘅 tool 去審視，以呢一個 Covid 嘅時候嗰個 healthcare 嘅 system 其實出現一啲咩嘅狀況，點樣可以更進一步咧？而呢個咧有趣嘅，唔係同學生做嘅，係老師同老師之間咧，當佢諗，其實個教學流程、學校嘅邊啲元素可以作出改變嘅時候咧，呢一個學校嘅嘢咧 ，VC 係講 virtual classroom， 即係究竟我哋去推動呢個 virtual classroom 喺學校做 digital learning 嘅時候，牽涉邊一啲嘅人呢？而如果我哋想帶嚟某啲改變，我哋應該由邊一啲位置去作起呢？咁有時候將佢呈現出嚟，大家咧就更好咧，有一個唔同嘅討論或者嘅一個debate 啦。就先嚟一個10分鐘嘅休息時間。好啦，都多謝大家好準時翻嚟嘅。咁最精彩嘅環節，我哋就依家開始啦。咁都好多謝 Vian 啦，佢係德蘭中學嘅 STEAM 同埋 e-learning 嘅head 啦。咁都係翻協嘅骨幹成員嚟嘅。咁我哋熱烈掌聲歡迎佢先，係啦。咁多謝介紹啦，各位早晨啦，咁好高興今日咧有機會同大家分享咧究竟我自己喺個 Making Thinking Visible 裏邊咧喺 STEAM 啦有 science 先嘅，因為我自己本身係科學老師啦，咁STEAM 嘅教學啦，同埋咧一陣間有個 example 咧有一個例子就係服務學習少少嘅一啲分享啦，睇下可唔可以咧同大家交流下我係自己喺Making Thinking Visible 嘅一啲經驗啦咁。我頭先講過啦，我係科老師啦 ，science 就自己教 chemistry 嘅，咁所以咧其實我自己咧喺好早之前16、17度咧就已經咧去認識到 Making Thinking Visible 啦嘅一啲工具啦，咁另外咧我自己咧一路以嚟咧咁多年教學裏邊咧都好希望咧能夠 motivate every student 咧，希望提升每一個同學仔喺課堂裏邊啦，或者喺活動裏邊嘅參與度啦。咁再加埋咧，我自己咧因為教 chemistry 比較複雜，所以多年嚟我都推廣視覺化教學啦。翻協啦，因為我都係翻協嘅一個嘅幹事啦。咁我都係幫手推動一個嘅創新教學嘅。咁就係因為咁啦。
咁我今日咧有機會分享我少少故事，咁所以咧我用3個例子同大家分享我自己點樣應用啦。首先喺科學科少少嘅介紹，因為我嘅故事就係由呢度開始噶啦。跟住之後咧，近年咧我負責 STEAM 啦同埋 e-learning 啦。另外咧仲有一個嘅除咗 STEAM 嘅活動裏邊咧，我都係因為我喺學校裏邊咧都 cross over STEAM 活動同埋咧 service learning 嘅活動，喺裏邊咧我都會用到一啲思維框架咧去即係俾學生咧去做一啲反思。咁唔知你哋即係唔知各位啦，對你哋嚟講啦，聽咗幾堂啊，有啲同工，咁 Making Thinking Visible 對你嚟講係啲乜嘢咧？喺即係頭先我講過啦，一幾年啦，咁樣教書大約10年到啦，咁即係喺度諗啲同學仔其實哇咁複雜嘅嘢，我究竟點樣令到佢真係知道咧？即係佢明白咧，我哋香港咧考試咧好簡單嘅啫，佢背咗個答案，我就以為佢識㗎啦，我以為佢識 science 又好 chemistry 又好，或者即係可能各個科目都好啦，佢哋係咪真係識咧？裏邊未必㗎喎。咁我開始諗到其實老師都好善於將自己識嘅嘢咧，用文字啦，或者去用一啲方法咯去表達同呈現出嚟，但係學生唔係，我以為佢識。只係佢背咗答案，我唔希望我嘅課堂係咁。如果係咁嘅話，佢哋 engage 唔到啦。所以咧，我就諗啦，究竟有啲咩方法咧？係啦，咁頭先我講過啦，都係即係我自己都係比較 creative 嘅。傳統教學，尤其是老師啦，我哋好容易就係即係搭咗一個即係陷阱啦。有個問題，我直接去諗下點樣解決。但係同步，我其實自己都係即係好或者我自己好經常運用一個嘅設計思維，無論喺教學設計啦，或者喺帶動學生 project 裏邊咧，我都係咧多年裏邊咧都用到設計思維。佢有一個咩特別嘅地方咧，就係佢唔係直接嘅一個解決問題方式，而係透過擴散啦同埋聚焦，將問題同埋即係將我遇到嘅 challenge 咧揾到一個核心問題，然之後再諗最好嘅方案。咁兩者配合之後咧，咁我就喺度諗咁應該咧都係即係點樣可以令到我啲同學仔學得好啲咧？咁係啦，咁我就即係睇過一啲文獻啦，咁佢哋話其實如果一個課堂裏邊咧，大約30% 係即係老師做 facilitators 啦，而學生有70% 參與，咁就幾好啊。咁但係點樣做咧？好，咁所以咧我就喺度諗因為我自己都係 cam 啊嘛，好複雜，點樣 visualize 究竟佢哋嘅 learning process 咧？咁咧呢個就係我自己喺教學裏邊多年咧去即係去設計或者去諗嘅一個框架啦。30% 係我自己即係教學裏邊用唔同嘅 visualize 嘅方法去讓啲知識咧即係教一啲知識點啊，或者咧將一啲複雜嘅 concept 俾佢哋。而70% 裏邊咧，我都希望咧用唔同嘅方法啦配合一個自主式教學啦，去提升學生嘅參與啦。最緊要係思考，其實唔係淨係到最後高唔高分，而係提升佢哋嘅互動思考啦。到最後咧，無論喺即係我希望嘅係唔單止喺考試裏邊佢哋應用到，而喺日常之後，即係除咗考試以外，嗰啲知識都係屬於佢哋嘅。咁即係所以咧，我個故事咧就係即係由呢度開始啦。咁science 嘅課堂好簡單，可能咧就幾年即係幾年嘅時候，我就喺度諗究竟啲工具可以點樣用咧？簡單嚟講，一個課堂其實呢啲工具都好好用。我諗頭先都提過，或者一啲同工都聽過，引起興趣 See Think Wonder 嘅框架啦。教學裏邊咧，我就會喺課堂裏邊經常咧都會用 What make you say that？Think, pair, share 啦，或者咧 Think, puzzle, explore 喺 science 堂裏邊咧特別有效。咁當然啦，唔係淨係即係可能叫佢諗咁可能都好似你哋嘅經驗咁我會提供一啲嘅即係工作紙或者一啲工具，讓到啲同學咧可以參與多啲。最後總結反思 I used to think, but now I think。好咁即係所以。我頭先都講過啦我自己都好善於用 visualize 嘅方法去教書啦。science 裏邊咧少少嘅 example 就係chalk talk 再加 visual notes， 呢個就係佢哋咧可能做到俾我嘅，但係我又想再做多啲喎。
咁啊喺工作紙嘅設計裏邊咧，其實我都會即係去諗下啊，究竟點樣加入呢啲思維嘅即係一個嘅思考嘅工具啦 ，Think Wonder 啦，中四嘅 Cam 啊，喺平日教之前，我通常都 Cam 老師都係直接講俾佢聽咯。咁但係喺講之前，我點樣可以提升佢哋參與咧？咁我就用咗呢一啲框架啦。咁另外咧喺即係一啲學生嘅筆記裏邊啦，咁其實當佢哋咧去即係完咗一課，我都會通常會叫佢哋做一啲 facial notes 啊，或者一啲課堂嘅回顧啊、反思啦。咁咧我就唔係淨係寫俾我啊，咁我都會用埋咧 gallery walk 咧呢個形式咧，讓到佢哋咧互相學習。咁如果一年裏邊咧由即係10月啊，即係9月、10月去到學期尾咧，其實佢哋會習慣咧用一個嘅即係咁嘅方式去 review 佢嘅課。呢個係我特登拎出嚟呢個即係24年10月好新嘅一啲 review 啦，呢啲就有啲耐啲嘅16年你見到咁，所以咧其實咧即係咁多年裏邊呢一個方法其實真係幫到我去讓到啲同學仔咧學多啲嘅，即係或者即係加深佢哋嘅思考啦。咁啊深化咗思考之後咧，其實佢哋即係更加主動啦，即係有咩好處咧？咁啊原來佢哋真係咧能夠主動願意寫多啲啦，分享多啲啦，用唔同嘅方法表達佢學到嘅嘢啦。咁呢啲咧就係即係有一啲咧就到最後我叫佢哋咧將學習成果 share 出嚟，甚至咧佢哋可能用一啲 video 嘅方式啦去呈現啦。咁咧我哋咧就除咗呢個之外，我就再諗究竟用喺邊咧，仲可以點讓到我教學可以提升咧？喺個 exam review 嗰度咧教 Cam 咧有時即係都唔夠時間去睇下佢哋係咪有啲 misconception。咁呢個都幾好用喎，其實好簡單啊！見到即係我以前即係俾個考試卷佢，近排即係可能 lesson 即係嗰個 exam review 嘅時候，其實佢可能會寫到，喂，你可唔可以幫我揾5個即係points 出嚟，有啲以前點樣諗，而家點樣？佢寫咗出嚟咧，原來咧你竟然咧係即係老師會知道多啲，然之後你就會快啲咁樣去了解全班有啲咩狀況，你就可以針對性多啲去即係針對每個同學個需要咧去再講解。咁即係我除咗係 science 老師之外咧，咁chemistry 老師之外咧，咁近年咧我開始咧做即係去帶動 STEM 啊，咁STEM 都係即係 STEM 老師其實就係我自己認為咧係一個 designer 啦，都係 facilitators 啦。我希望佢哋即係做到唔同嘅嘢啦，即係希望設計思維解決日常需要啦，咁即係有同理心啦。咁點樣做咧？好咁其實最主要咧，其實我諗我都即係都諗過其實佢哋主要嘅問題，可能無論係 STEM 活動啊，或者 STEM project 啊、比賽等等咧，其實個痛點就係其實佢可能咧都對個基本議題咧，即係咩 project 都好啦，佢都了解唔多。咁因為我學校咧就係行 stream 嘅 ，stream 裏邊除咗宗教之外係 reading。咁即係當然啦，我提即係唔係淨係話有個 project 你要做，咁我都希望佢哋咧去即係閱讀多啲嘅。咁喺裏邊閱讀多咗，咁但係點樣整理信息？咁呢一度我哋又可以用到工具啦。咁因為佢哋問題就係其實對基本議題即係都了解唔多，我哋加埋 reading，但係唔係 read 咗就得㗎嘛？咁咪用一啲工具幫佢啦。咁另外咧就係啦，都係唔識得篩選同埋分析啦。咁同埋咧同理心不足啦，可能對於佢未接觸過嘅一啲服務群組或者一啲對象，其實佢都唔知道點樣幫佢啦。咁所以咧，其實即係呢張相做咩咧？就係其實有好多朋友啦，近年都會問我，喂，點解你可以帶到咁多唔同嘅 STEM 比賽啊，咁多活動啊，或者啲同學仔個表現都 OK 啊？咁其實個秘密武器咧，其實就係我哋話 making thinking feasible 一啲背後嘅 training 嘅工具啦，真係嘅呢個點樣可以用咧？簡單嚟講，其實可能係一啲 STEM 嘅 workshop 啦，可能呢個就係一個 DIY 整一個嘅顯微鏡一個活動裏邊，其實都已經可以用到嘅。我哋 STEM 嘅活動唔係一定話咁高階，咁我哋話其實係希望佢哋砌一個嘅即係顯微鏡啦，因為中一嘅課題裏邊或者其實係一啲活動裏邊，其實佢哋都會學到呢一啲嘅即係顯微鏡嘅部分啦。咁同埋我哋都想整一個 DIY 嘅一個顯微鏡啦。咁你見到其實佢哋唔係淨係砌完就算嘅，咁我希望咧佢哋咧呢個係少少 play 唔到就算啦，係啦，咁我下一張啦，係啦，咁我哋咧就其實都希望咧佢哋係透過唔同嘅即係Think Wonder purpose 同 complexity， 咁咧就或者最後啦就I used to think now I think 呢啲工具咧，即係去
設計成個一個 workshop， 讓到呢一個活動唔係砌完就算啦。咁其實都見到佢哋即係寫到啲嘢啦，亦都咧可以聯繫翻咧一啲活動裏邊嘅核心知識點，唔係做完就算。咁我哋話其實我之前都有做過即係呢一類嘅活動啦。咁其實佢哋可能好開心砌完啦，有件嘢拎走就完啦。咁但係原來咧，我又想再加入多少少。擺啲嘢佢，擺啲即係希望佢哋有啲嘢就掉落袋、掉落個腦度啦。咁就希望咧佢哋原來用咗呢啲工具之後咧，其實佢哋真係會去諗同嘅真實嘅顯微鏡有咩對比，或者其實每個部分有咩特性，歪咗、高咗，即係大咗、細咗有啲咩唔同。其實以前佢哋唔會講俾我聽嘅，係啊。咁呢個就係一個 example 啦。咁另外咧就仲有啦，咁一啲課題上高啦，就係除咗一啲簡單嘅 workshop 之外咧，就係一啲比賽專題。頭先我哋講過啦，咁就係我會用到，經常用到嘅都係呢一啲喺同佢哋去 form teams 裏邊，我用到唔同嘅工具去帶領佢哋了解嗰啲議題啦，同埋咧去睇一睇咧究竟咧嗰個嘅問題同埋解決方法應該係點。咁呢啲都係咧我即係常用嘅一啲方法啦。咁配合翻咧 design thinking， 因為 design thinking 裏邊我哋話 STEAM 嘅專題 project 裏邊就係希望帶動佢哋深入咁樣去思考嗰啲議題嘅核心重點，然之後咧就喺裏邊透過擴散同埋咧聚焦嘅思維咧，去揾出最好嘅 solution。呢個就係一個 STEM 嘅一個 project 嘅即係 design thinking 嘅過程啦。咁譬如好似即係有少少 example 就係我譬如呢一啲咧課題咩減數啊、廚餘啊、速食時裝啊、過期食物呢啲議題嘅即係 product 嚟嘅，呢啲都係佢哋嘅 product 咧。咁我點樣帶領佢哋去引發佢哋即係諗到呢啲方面咧？咁其實都係咧喺日常生活裏邊，即係我都係有俾啲工具佢。一開始 form team 嘅時候，咁其實你叫佢哋自己，喂，你諗下啦，你 observe 下有咩問題啦。咁其實到最後下一次翻嚟佢就諗到，唔知啊，諗唔到隔離有啲乜嘢咪即刻講，或者佢哋冇做到啊。但係其實如果你俾一啲框架佢，或者俾一啲即係譬如可能你俾啲 guideline 佢 imagine if 或者你俾一啲方向佢抽一啲議題，然之後俾一啲任務佢咧，佢就會翻到嚟有啲好得意嘅一啲議題。咁呢個就係即係一個引起議題嘅一個方法啦。咁中間咧設計思維裏邊咧，其實仲有去審視一啲問題啦，產生共感。其實呢方面咧點樣做咧，就包括咧以往即係一路都係㗎啦，就要研究閱讀去睇下裏邊有啲咩問題，然之後叫佢哋翻屋企觀察啦，或甚至訪談。咁咧以前咧嘅訪談裏邊咧，咁其實佢哋就即係談完之後就唔知做乜嘢好啦，即係佢哋都揾唔到一啲核心嘅問題啦。咁但係我哋都係啦，即係引入咗呢一啲嘅工具啦，咁其實佢哋就會仔細啲啦。咁譬如好似即係 ideation 啦，咁可能有啲 idea， 然之後咧佢就會用一啲工具，然之後到最後呢啲其實係佢哋到最後經過幾個工具，然之後我同佢哋再 fine tune 之後嘅一啲嘅即係 samples 嚟嘅。咁就係呢啲啦。你見到點解可以做到咁仔細咧？其實就係 step by step 咧，用唔同嘅工具去同佢哋去諗啦。咁即係譬如好似最後啦，做咗個 prototype 出嚟，咁點樣做咧？咁其實都好簡單，不過即係如果有一個方向，有一個方法，咁譬如可能以往咧做完出嚟就好啦，完啦，好開心啦。咁但係原來你叫佢用一啲工具去再諗多啲，其實佢個 product 又會提升咯。係啦，咁咧 user test 都係啦，咁即係其實佢哋即係諗唔到啊，但係用咗之後咧，其實佢哋又更加了解啦，或者其實佢哋真實見到究竟咧唔同組裏邊訪問完之後咧個知識點咧，其實可能或者嗰個嘅用家咧有啲咩問題，然之後咧去認真再修正。好，咁呢一個就頭先講啦，就係好快咁樣咧就即係分享咗一個嘅 STEM 嘅一個 project 裏邊咧同一個嘅設計思維咧，點樣去運用埋呢一個嘅思維工具啦。最後咧都想分享埋第三個例子咧，就係我哋學校咧有個嘅校本 e-group 嘅活動啦。其實就係一個嘅STEAM 成服務學習嘅活動嚟嘅。咁點解咧？咁就係第一步就係即係佢哋會學整咧，去諗一啲product making 啦。我哋話做一啲有機護膚品或者有機產品啦，去俾老人家嘅，因為我哋會有一個服務活動就係老人家啦。咁到最後反思啦。咁咧
喺裏邊咧，其實咧，我哋即係去做呢一個 project 嘅時候咧，咁我哋都係即係都好相似嘅。其實咧，我自己就係、都係用嚟用去咧，都係嗰幾個嘅啫。咁但係咧，唔好睇少呢幾個咧。咁但係你用咗落去咧，又真係咧，對於一啲同學咧，其實佢哋係即係會了解到多少少啦。譬如 See Think Wonder 啊 See Think MeWe 啦，如果用到即係可能同一個嘅服務對象有一個嘅即係關係嘅，咁我哋可以用呢啲啦 Think Feel 或者Care 啦，甚至係我哋會再用埋 Empathy Map 啦，咁啊 Step Inside。咁我即係同學仔咧，其實原來咧你唔同佢做之前咧，咁佢哋就話唔緊要啦，咁佢哋就整完出嚟，佢哋其實有啲同學就冇諗到某一啲味道啦，可能某一啲即係某一隻油啦，可能咧對老人家可能刺激性高啲啊等等啦。咁其實我即係當然啦，我教嘅時候我哋會知嘅，但係我哋唔想講俾佢聽嘛。咁我係想佢自己試，因為佢哋之前有啲 workshop 試嘅，咁就即係希望佢透過咧唔同嘅即係工具當中，我哋俾佢試2次，然之後咧佢先去真係做一個 product 出嚟啦。當中佢甚至要教埋小學生去做啦。咁即係佢都好得意嘅。我點樣去帶佢哋去諗成個過程，或者即係講俾佢聽啊，究竟成個過程點樣做咧？佢見到小學生嘅時候咧，佢就用翻相似嘅方式咧，同小學生溝通啦。咁所以即係除咗即係個服務學習就完成咗啦，好開心啦。咁但係我哋話唔係淨係完成咗就完啦。咁我哋都好希望咧即係希望佢哋都喺一個嘅價值觀教學上高咧，就係睇下佢哋真係學到啲乜嘢啦。除咗佢哋學到同小學生相處啊，有冇一啲嘅質性回饋咧？咁我哋都見到啊，其實呢一啲都係佢哋咧寫翻嚟咧嘅一啲嘅即係質性回饋啦。咁我哋話啊，除咗一啲工具用完之後，原來喺一個反思上高，其實佢哋自己都識得用翻去做一啲 reflective 嘅，咁啊非常之好啊！你見到佢啲框架，其實佢就係有啲就 hidden 嘅，佢開始咧 hidden 咗去諗個思考方式咧，其實就係用翻我以往教佢一啲思考方式啦。好，咁啊，即係都係啦，咁啊，即係頭先我都講咗啦，咁啊，即係如果佢用咗之後咧，咁佢哋就會能夠咧可以咧做到符合老人家用嘅產品多少少啦。好，咁所以咧到最後，因為時間有限啦，到最後咧，我想即係同大家講嘅就係其實咧，所有學習現場咧都值得用一個嘅 Making Thinking Visible 嘅一啲工具嘅。我哋話如果我哋用得啱，或者其實好簡單，你看似好簡單嘅思維框架咧，其實咧佢哋如果我哋能夠活用嘅話咧，甚至係可以即係提升佢哋嘅學習啦。唔單止係真係學科上高嘅學習，而係真係咧係價值觀上高，或者我哋喺個價值教育上高，我哋都見到學校成日都話啊要攞啲質性嘅回饋，其實真係幫到佢哋嘅。而我自己嘅教學裏邊咧，我都潛移默化咁樣喺教學上高咧，用一啲框架去教唔同嘅學生啦，甚至係即係STEM 啊或者其他 project。咁所以希望咧今日少少嘅分享咧，都能夠咧同你哋日後咧即係都可以交流多啲啦，睇下有冇啲新嘅諗法啦。咁我哋一齊努力，多謝。非常多謝 Vienna， 你頭先聽佢咧輕輕咁講，由16年開始做一啲試驗。有一啲試驗未必係一個 Making Thinking Visible 裏邊嘅 Thinking Routines， 但係將思考呈現喺紙上面，先有可以更好協助佢嘅可能性。由16年慢慢日積月累，佢就話啊，我都得幾道板斧嘅啫，但係嗰幾道板斧用得好嘅時候咧，自然喺唔同嘅場景咧都可以活用。所以好多謝 Vienna 嘅分享。各位同工早晨啊！咁咧就好高興啦，今日咧可以同大家咧一齊去分享呢一個嘅話題啦。就係大會俾我咧嘅主題咧係一個思考慣性嘅實踐啦。咁喺 OLE 裏邊咧就點樣去做啦？咁我再一次感謝 CEL 嘅同工啦，邀請我嚟喺呢一度咧同大家做一個嘅分享。咁其實都係一啲自己喺呢幾年裏邊啦，喺教學上邊嘅一啲嘅嘗試嚟嘅。咁啊特別是係會分享到喺中華文化啦同埋價值觀教育裏邊咧，自己一啲即係喺用呢個 MTV 嘅裏邊啦，點樣去發揮一個嘅作用嘅。咁即係先同大家咧分享下，即係點解自己咧都會去做呢一樣嘢，可唔可以黐咗喺學校個門口嗰度嘅？
咁啊，每個孩子都有尊嚴，每個孩子都可教導，每個孩子都可成功啦。咁每一日翻學咧都會見到咧，我即係喺呢間學校一畢業就喺度做啦，即係做咗一段時間，每一日翻嚟咧都覺得好得着力量，好知道自己點解要翻工嘅嚇，就係咧就係為咗呢幾句説話，真㗎係啊，唔係講笑。即係要實現呢個目標咧，其實係要有好多即係唔同嘅方法咧，去幫呢班孩子嘅。其實即係我哋唔係收啲 Band 1學生啦，我哋即係一間好普通嘅附近啲屋邨嚟嘅啫。咁我哋有好多跨境嘅學生，即係我哋個 student profile 咧係咁樣嘅。去第12頁啦，第12頁。即係其實咧喺經歷咗一段即係唔好一段長嘅時間，即係如果你哋即係有嚟過我哋學校咧，我哋學校係做自主學習嘅學校嚟嘅嚇，即係做咗好多年㗎啦。喺2012年開始咧就去做自主學習，我哋學校裏邊咧自己叫做SRL 啦咁樣。喺做 SRL 過程當中，其實我哋有啲規模㗎啦，我哋嗰啲課堂咧嘅 paradigm 啦已經有啲轉變㗎。但係咧，當我哋喺由12年開始去做之後啦，咁我哋冇停到落嚟，我哋咧同唔同嘅機構啦，我哋有合作嘅。譬如咧，我哋同 EdU 啦，我哋咧喺應該係15、16咁上下嘅時候咧，我哋有一個 project。係用一個 SECI 嘅模式咧去推動研究，咁裏邊咧其實係講緊點樣去做知識管理嘅。裏邊咧提到有一個好重要嘅概念咧，係即係點樣去呈現學生思維啦，即係用好多唔同嘅工具，譬如話 Think Aloud 啊、戲劇教學啊，點樣去呈現學生嘅思維啦。跟住之後我哋有同 Project Zero 裏邊咧嘅合作啦，咁就係呢個嘅 Thinking Routines 啦。我哋同一時間咧有另外一班嘅同事咧，就係同 Stanford 嘅裏邊咧喺 CSAT 啦，即係佢哋個卓越教育研究中心裏邊咧去合作，就係用 Talk Moves 咧去 elicit student thinking 啦。我哋一班嘅同事咧去傾嘅時候咧，我哋都會發現咧，其實三者咧係有共通 student thinking 嘅，即係要求學生咧其實唔單止係學知識咯，更加要係學嗰個嘅思考啊。咁其實又好得意咧，即係我望翻教育局嘅文獻啦，2022年如果大家有留意咧，學校表現指標裏邊咧，學與教嗰個嘅板塊裏邊咧，亦都係好提到咧自主學習、學生思維嚇，即係我覺得係，但係其實講緊我哋做SECI 最早應該係15年，跟住19、18年開始咧去做 CSAT 同埋 Project Zero 嘅 program 咧，即係我哋係其實行得幾快嘅，即係而家再諗翻嘅話嚇咁樣。另外咧就係喺去到19年嘅時候，其實如果大家有印象，其實正就係疫情嘅時候啊嘛。我哋做緊自主學習嘅時候，咁學生佢冇得返學喎，咁我哋過往好長時間係喺個課堂裏邊咧去呈現學生嗰個嘅學習啦。我頭先有啲 slides 咧，我飛咗，其實係講緊我哋課堂範式嘅轉移，咁但係時間有限，我今日唔特別同大家分享啦。即係反而係咧，當學生佢喺屋企學習嘅時候，佢在家學習嘅時候，我哋點樣去幫學生呈現到佢哋嘅思維，令到真係停課而不停學咧？咁嗰個自主學習同埋個呈現思考咧，就嗰個重要性咧，就顯得更加緊要啊咁樣。我記得咧，其實一路咧，我哋做在前邊，應該就在前即係做學生咧嘅活動嘅時候咧，其實我哋過往咧都有好多唔同嘅反思咧，要學生去寫嘅。即係佢哋咧一路以嚟咧我哋叫學生做好多嘢，嘗試佢哋寫好多反思啊各樣。咁但係咧，我自己有啲發現咧係佢哋其實重複，我哋要學生做嘅功課其實唔少㗎。去唔同嘅活動，我哋實要學生寫啲嘢，啲學生都實會問你：阿 Sir， 我去完呢個嘅參觀之後，使唔使寫啲嘢㗎？使唔使交功課㗎？咁佢哋啲學生都好識做呢啲功課，咁咪撳下咪寫啲嘢俾你咯。咁我哋去啲 tour 咧，又要有啲 debriefing 㗎嘛。咁坐低啲學生又話又要講嘢啦，係咪啊，阿 Sir 咁樣嚇？又要講，即係又要講啲嘢啦咁樣。咁全部咧好雜，甚或乎咧有啲時候咧，我哋 group sharing 咧，學生咧都唔出聲嘅，有啲學生真係會係咁樣。即係但係我哋覺得咧，其實呢啲狀況係唔理想嘅，係同我哋自己本身一開始講嘅時候咧，個期望咧係有啲落差，唔係做緊學生自主學習嘅，唔係幫緊學生咧去提升佢哋嘅思維嘅。咁亦都係因為咁樣咧，所以我哋開始當引入
呢一個嘅 thinking routines 嘅時候咧，學生佢哋個表現咧係有啲真係唔同咗嘅。以前咧啲學生咧，呢啲係我喺1516我帶學生去韓國啦，去寧夏啦咁樣，呢個係疫情前帶學生去。寫好多嘢㗎，佢哋好識寫嘢㗎，呢勁多嘢寫俾每一日都寫，翻到屋企即係翻到去酒店咧就開始喺度起勢咁樣寫，寫勁多又影晒相啊咁樣，咁但係咧其實佢哋寫緊啲乜嘢咧裏邊，即係好 general 咯，同埋同我哋諗緊嗰個係咪真係想佢學緊呢啲嘢，或者可能咧係我哋 assign 啲課業嘅時候咧，其實自己都冇諗過咧，究竟我哋自己想學生寫啲乜嘢。即係其實係變咗咧，所有嘢係好樣板化㗎。即係佢哋係咪真係有好多好 authentic learning 喺當中咧？咁樣我自己覺得喺引入 thinking routines 嘅時候，其中一個咧我自己最 impress 嘅 word 咧就係 authentic 㗎。即係我係讀歷史，我 major 係讀歷史嘅。即係對真同埋假咧，我係好敏感嘅。即係咩為之真，咩為之假，要判斷咩係真，咩係假咧。我係好在意，即係我中意啲真嘅嘢咯，真善美，人生係應該追求真善美噶嘛。咁所以對於真嘅嘢咧，我係即係要做啲真嘅，唔中意做啲假嘢，唔中意做啲得個樣嘅嘢嘅。咁所以咧，當去開始慢慢引入thinking routines 咧喺個學習嘅裏邊嘅時候啦。我好 echo 頭先由 Vian 咧去講咧，即係最尾佢有張 slide 咧，佢話其實任何場景咧都係可以咧呈現學生思維嘅。不過咧我係即係要有，即係我係有啲精神潔癖咧，我要啲嘢咧好有條理，好 structural 咧，咁我先至知道點樣去做。咁所以咧我哋學校咧係用 top moves 嘅，即係 CSET 就係教我哋用 top moves 啦。咁我哋做自主學習咧，好重視學生咧，佢係要即係有個人嘅沉澱啦，有自學嘅時間啦，有組內嘅共學啦，有組間嘅互學啦，有教師嘅點評回饋啦，學生嘅反思啦。於是咧，我當時候咧學 thinking routines 嘅時候咧，我就將加埋我哋仲要用 Michael Fullan 嘅律師啦一齊去做。咁於是咧，我就將同一時間咧要做呢啲嘢咧，我就用咗一個表咧，就將所有呢啲嘢咧就砌埋一齊。咁咧我就開始去諗咧，當我去諗一個活動也好，一個學習嘅活動也好咧，點樣用啲乜嘢工具咧，我就會開始咁樣去擺位啦。係一個咁樣嘅 context 底下咧，就開始去用呢一個嘅 thinking routines 嘅咁樣。咁跟住咧就同大家譬如介紹一下咧。即係我哋點樣去用下一張嚇？首先咧，一定咧要搞清楚咗咧一個學習嘅目標。呢一個咧係我舊年咧帶學生咧去上海同埋寧波啊，所以係互通商城啊嚇咁樣，即係嘅一個嘅考察活動嚟嘅。呢個 QR code 咧，大家係可以掃得到嘅，係入得到去睇嘅。每一日咧，我都會有啲活動咧，都係一樣要學生寫嘢嘅。我哋去5日，每一日我都有啲功課要學生做嘅咁樣，就係用喺 Padlet 上邊啦。呢度咧，大家喺個 screen 嗰度見到咧，呢個係其中一個啦，即係Word 啦。咁但係我又唔係淨係咧中意 word phrase sentence 嘅，我有時又要 Word 啦，我有時又要有啲 image 俾佢啦，要有啲 explore 俾佢啦。我係會將所有嗰啲 thinking routines 咧 blend 埋一齊，因為呢個係一個總結嘅活動嚟㗎啦嘛。我要將學生嗰啲嘢 synthesize 一齊啦嘛。咁樣咁，但係你望翻下邊18、19、20、21嗰啲咧，係啲唔同類型嘅 thinking routines 嚟嘅咁樣。即係以前咧，我唔會咁樣做嘅。即係而家咧，我每一個活動咧，我係一定要學生咧望，即係喺佢哋嗰個 platform 裏邊望到咧，究竟自己嗰個嘅目標咧，究竟係要學啲乜嘢咯？我要寫得好清楚，要成日提佢咯，同埋一定要加個位咧，俾學生咧去做個 feedback 啦。咁啲學生都影好多相嘅話，阿 Sir 又有嘢寫。我話其實咧冇幾多嘅就好快脆啊！你搭車你好長時間㗎嘛，你等飛機等飛機嚟你好長時間㗎嘛。我落機就要收齊晒你哋啲嘢㗎啦，咁佢哋真係寫到俾我。學生都唔想翻屋企做啦，係咪啊？你等飛機咁長時間，你坐飛機咁長時間，寫完 upload 埋佢，搞掂收功課，翻嚟學校冇嘢要你做，咁樣幾開心啊！佢哋又係喎，係嘛？咁呢個係其中一個啦。
嗱，呢啲都係啲學生咧，佢哋啲功課嚟㗎啦，即係有寫㗎啦。上外灘啊，佢哋揀啲乜嘢啦？詞語形容今次嘅學習，你望下咯，4個字流連忘返啊，答咗我第一題㗎啦。咁樣多姿多彩，另外一題咯。學益非淺，唔好意思，中文話應該係受益非淺啊，咁樣冇執佢呢啲咁 minor， 唔執佢，我知佢講乜㗎啦 ，OK 㗎啦，我唔執。同埋我中意咧，佢哋影嗰啲相啊。呢一個咧係因為多姿多彩咧，因為嗰一日咧我同佢哋去食小籠包喎，其實係我哋自己老師想食小籠包，因為話去咗5日都未有小籠，都好似未食過小籠包喎。你去到上海都唔食小籠包，跟住我哋自己幾個老師走咗入去，跟住幾個學生見到我哋走咗入去咧，佢哋又跟喂阿 Sir 入去一定有好嘢食啊咁樣嚇，咁於是佢哋又一齊走咗入嚟食，咁咪影咗張相啊，咁就係嗰張相咯嚇。5日原來佢最記得嘅就係呢一張啊，咁我知道佢哋諗緊啲咩，咁咪可視化學習咯。咁我咪知道佢哋關心係啲，咁唔係就係啲學生唔係就係識食嘅咁樣，咁都有啲唔同魯迅紀念會有啲佢魯迅嚟嘅呢一個啊，我哋去咗個魯迅紀念會，成個行程佢揀咗個魯迅張相咁樣，咁呢個又係另外一啲咧佢哋嘅學習咯。啊，下一張。我其實頭先咧都輕輕提過㗎。我做 project work 咧都會同啲學生咧去用 thinking routines 嘅。呢個咧係一個 field trip，我帶一個5個學生嘅小隊啦。考察嘅時候咧，我就會要佢哋咧Seeing Wonder 嚟嘅，因為考察前啊嘛係引入嘅部分嚟嘅 ，explore new ideas 嘅。咁於是我咪要佢哋你 Seeing Wonder 下先啦。咁呢一度咧，咪你入去望下嗱，即係佢哋去到個禮堂嗰度咧。我哋嗰隻係一個教堂嘅歷史嘅研究嚇咁樣，咁你就真係去到嗰個 building 嗰度咧就你哋揀啲嘢嚟影下啦，咁樣佢揀咗個牌咩嚟㗎？其實阿 Sir 呢一個呢個其實係主日崇拜裏邊啊，嗰一日有啲咩經課，有啲咩詩歌咁樣嗱，即係佢哋唔知啊嘛，咁佢哋個興趣咪自主學習咯，即係佢哋要有興趣，佢哋想知道係咩嚟先至得㗎嘛。有一啲咧，佢哋就仲有好多好歷史嗰啲唔講啦。即係但係我諗個重點係咧，你 elicit student thinking 嘅時候，你用唔同嘅工具去幫佢哋嘅時候咧，係真係令到佢哋有興趣咯。再下一張，所以咧其實佢哋係中意嘅。即係最尾呢一個 project 咧，我哋係攞咗全香港文字報告組嘅冠軍嘅。其實咁啊嚇呢啲就係佢哋去影嘅相啦，同佢哋一齊跟住後尾做咗個展板出嚟啦，擺咗喺歷史博物館，即係一陣子咁樣嘅。有時咧就唔係個個比賽都攞獎嘅，即係講到好似好即係有時咧佢哋做完啲 project 咧，佢哋咪喺學校我哋自己歷史學會有個 notice board 咯。咁你叫啲學生將佢哋嗰啲 thinking process 咧整翻個 board 出嚟咧都 OK 㗎，其實可以㗎。另外一個咧就係頭先都有用到啊。呢個咧我哋係用工作博物館啊，呢個係博物館點樣去搞嘅。博物館咧，我哋嗰次帶學生咧就係去睇文物啊！哇，帶學生去睇文物，入去博物館，我俾半個鐘頭，5分鐘入咗去，即刻出翻嚟，坐低剩低25分鐘，上網涼冷氣，碌電話咁啊，係咪？學生會係咁噶嘛？但係咧，其實如果老師咧有設計，嗱呢度咧我都係用 past purpose 同埋 complexities 嘅，但係其實我係 blend 埋咗咧people 同埋 interaction 咧喺嗰啲問題喺當中嘅。如果大家你望下我俾學生嗰啲問題咧，你會留意嘅。所以我都有時都唔好守規矩。總之我根據我即係總之工具為我所用，我想學生學啲乜嘢啊？其實我就係叫你睇咧，你睇下九鼎百力咧，究竟裏邊係啲咩人會用呢啲嘢咧？鼎就真係嗰啲祭祀嘅工具啦，力就係啲煮食工具嚟嘅。咁啊個形狀同啲鼎係類似嘅。咁啊有啲咩人會用呢啲嘢啊？佢包含啲咩部件啊？其實有啲咩學生咧，你逼佢用呢啲方法啦，咁咧佢要答你啲問題咧，佢會用多啲時間嘅。同埋佢要諗下究竟嗰啲文物背後，即係咁佢咪真係做緊睇緊個文物究竟係要有啲乜嘢嘅作用咯？再下一張，我最尾提埋咧呢一樣嘢啫。聯課活動啊，即係帶佢哋咧，其實我哋又會中意用呢一個嘅4F 啊，其實都係想幫學生咧去整理翻咧佢哋自己一啲嘅學習同埋諗法啦。呢種又係我哋自己學校會用嘅 thinking routines 嚟嘅。最後提埋一句總結㗎啦，我
最尾同工即係大家咧星期六早上你揀得嚟呢一度咧，你一定係對教育有啲諗法、有啲期望、有啲要求咧，你先至會揀嚟呢度。今朝仲要咁大雨咁樣咧碌出嚟咁早，係咪？你一定係有期望先會嘅。即係其實老師我哋喺個教學範式裏邊咧，去到而家咧都係要有啲即係多啲。我諗呢啲大家唔難理解嘅，提問、同行、協作、引導啊！我知道咧，我哋當中咧喺度都有好多學校嘅領導啦。下一張。即係自己點解會可以咧？再下一張有空間咧去做呢一樣嘢咧？其實都係源於咧我頭先都好似冇乜點介紹自己。其實學校裏邊咧有 team 同事咧就我哋叫做 innovation team 啦。資源嚟㗎，其實學校領導安排資源，釋放空間，讓同工學習領導。所以咧我哋呢 team 同事來自不同科組、不同年資真係有空間去諗究竟點樣去幫到學與教學生各樣嘅發展嘅工作。呢個唔係我一個人嘅功勞，雖然我係代表我學校咧嚟分享嘅。呢個咧係個 PowerPoint 我俾我校長睇話 OK 啦，你可以分享啦。最尾係啦，多謝大家 ，thank you。好多謝俊英啊！其實俊英話齋粉嶺救恩團隊其實係做咗好多嘅探索。而喺嗰個我諗我哋都好驚訝嘅係咧，學嗰3年，第一年接觸咗好多嘢之後咧，唔同嘅元素之後咧，第2年學校已經話：咦，其實呢個 thinking routines 對於佢哋去推行呢個 SRL 自主學習咧，有好大嘅關係，然後就決定喺學校發展上面將呢樣嘢引入。到時至今日嘅一個發展，佢仍然唔停步。一來就係話開始慢慢嘅大家去試啦，然後再去試嘅時候去探索，咦，點樣先為之用得好咧？係咪可以喺呢一個觀課互相觀課嘅時候，零舍着重呢一個元素去互相去交流咧？咦，其實唔同學科會有邊一啲嘅側重點，用邊啲 thinking routines 咧？咁所以其實喺粉嶺救恩度咧係有好好嘅一個呈現，甚至而家再進一步由 thinking routines 去探索，真係 cultures of thinking 要去建立呢個思考嘅文化，其實唔純粹係一個思考框架咁簡單。環境嘅建設，我哋人同人之間嘅交流嗰個 expectation 嗰個氛圍點樣做？咁所以咧，我哋都密切期待咧，見到粉嶺救恩嘅團隊繼續喺呢度咧有一啲唔同嘅嘗試。係啦，我哋 last but not the least，都想邀請咧我哋第3位嘅分享嘉賓阿 Fincy 啦。咁 Fincy 咧可能就以一個少少唔同嘅角度啦。頭先2位咧更多係講一個學生層面嘅實踐啦，咁 Fincy 就同我哋講呢個老師之間又可以有一啲乜嘢嘅關注同埋培養咧？好，咁啊各位早晨啊，咁好開心咧，今日又有機會咧去同大家分享我一啲嘅嘗試啦，以往嘅一啲嘅設計啦。咁今日咧我嗰個 topic 係咁樣嘅，藉住咧 thinking routines 咧去培養學生嘅反思能力習慣啦，同埋點樣去深化咧學校裡面咧學生啦、老師啦嗰個反思嘅文化嘅。咁或者同大家咧講少少背景啦。你幫我撳咗啊？好啊，唔該。咁咧就我其實係喺九龍區一間中學嗰度咧去擔任副校長嘅。咁而咧我主要咧嗰個嘅工作咧都係希望咧可以喺學與教上面有一啲嘅推展啦，同埋咧會做教師嘅發展嘅。咁所以點解我呢幾次分享咧裡面都會提到咧一啲教師嘅元素咧？因為其實我自己個人咧就係我有一啲好嘅嘢咧，我自己學咗咧，我就好想同身邊嘅人分享，同埋我好覺得咧就係越多老師知道呢啲好嘅嘢咧，其實就越多學生咧能夠受惠。咁所以咧呢個咧都係我經常咧喺學校裡面做一啲嘢咧，擺喺心裡面咧一啲嘅諗法嚟嘅。咁嗱，我哋今日嘅 topic 係 OLE 啊嘛，係咪？咁啊，然後我哋又學緊 thinking routines。你 thinking routines 你好似咧睇落去，咦？唔係平時我哋學校裡面慣常講嘅。咁但係同我哋學校裡面做緊嘅嘢有冇關係咧？其實原來係有好大嘅關係嘅。咁啊，我哋都咧要睇翻 EDB 嘅課程文件啦，係咪？咁如果咧我哋講緊 OLE 嘅時候咧，其實係 under 咧全方位學習嗰個部分嘅。啱啱其實一開始嘅時候咧都有提過啦。OLE 我哋
認識，講緊5個範疇，德育、公民教育啊，體育藝術啊，與工作相關啊呢啲經驗啦，係咪？咁同時間其實咧喺即係學習嘅領域上面咧，都係包括埋在內嘅。咁所以點解頭先 Vian 佢會講咧科學堂啊，其實佢會點樣去運用嗰啲嘅體驗式學習？咁因為其實呢個都係全方位學習嘅一部分嚟嘅。咁嗱，你見到咧好特別喎，佢嗰個嘅課程指引咧，佢唔係就咁寫全方位學習嘅喎，佢係全方位學習及體驗式學習。咁我哋咧再睇落去啦。因為咧，其實咧喺我哋做全方位學習嘅時候咧，正如頭先同工所講咧，係好強調咧嗰個 authentic 嘅 learning 嘅，係一個真實情景底下去做嘅。點解要做全方位學習？點解要做 OLE？ 就係因為有一啲嘅學習喺課堂裏面咧，唔能夠只係喺課堂裏面發生到。咁所以我哋要跳出課室，跳出學校，令到學生咧真係踏入去嗰個真實場景咧，去學到一啲我哋想去學嘅學習目標。咁而咧，體驗式學習咧係一個好重要嘅手段，因為咧透過學生真係身歷其境，佢能夠去接觸嗰啲人同事，咁佢就可以咧係產生到一啲咧可能係情感啦，又或者咧淨係屬於佢自己咧去 generate 出嚟嘅一啲嘅意義啊，而嗰個意義咧就係佢學習嘅部分，即係話嗰啲嘢咧唔係我哋話俾佢聽嘅，唔係灌輸俾佢嘅，而係佢親身體驗經歷過之後咧感受得到咧，然後去諗到出嚟嘅。咁所以咧點解咧我哋好着重咧，其實就係嗰個反思嘅部分，而喺成個過程裡面咧，亦都好重要係咩咧？喺個反思佢入到去自己個內在經歷咧，佢就有機會我哋可能會睇到、發現到，佢其實重視啲乜嘢咧？佢點樣去待人處事咧？咁而呢個亦都係 echo 緊咧，我哋講緊嗰個價值觀教育嘅部分嚟嘅。好啦，咁如果講體驗式學習咧，咁大家可能都會知道呢一個嘅即係理論啦咁樣。咁頭先其實有啲咧我都有提及過㗎啦，就係個學生踏入個場景，佢會產生一啲感受嘅。我哋有冇機會其實都知道學生喺嗰個場景裏面嘅感受係點咧？又或者個學生自己佢唔 aware， 其實我企咗落去之後，我都要留意下咧，了解下咧自己個當時嘅感受係點嘅咧。好啦，然後咧佢要有好多嘅觀察喎。啱啱我哋咪做咗一個活動嘅，叫做咩 ？Past people interaction 係咪啊 ？OK， 咁其實我覺得嗰個 past 係好重要，因為咧我哋啲同學可能你帶佢去參觀，或者你帶佢某個經歷，哇！佢發生緊好多事，見緊好多嘢。但係我哋能唔能夠咧去幫個學生咧去梳理翻佢見到嘅一啲人與事嘅細節咧？咁可能喺個 past 嗰度咧，其實就會幫到佢。佢要透過呢啲嘅觀察咧，跟住佢先有機會咧係做一啲深層嘅思考。其實就係我哋講緊嗰個反思嘅部分咯。好啦，咁再落一張咯喎。咁其實咧喺一啲嘅學者裏面咧，其實佢哋都會有提及過嘅。咁呢個兩句説話咧，都係我喺做全方位學習嘅時候咧，或者體驗式學習嘅時候咧，經常擺喺心裏面嘅。佢話咧，經驗咧唔係喺你身上面發生過咩事啊，而係你點樣去面對嗰啲發生過嘅事。另外咧就係我哋並唔係咧係從經驗學習，而係喺反思個經驗裏面學習。所以反思係一個最重要嘅部分 ，debriefing 係個最重要嘅部分。反思嘅重要性，咁佢特別係提到咧，必須要由學生嘅經驗出發，由做中學喺個反思裏面咧去領會咧事物之間嘅關係，咪正就係頭先我哋做嗰個 routines 咯，咩話 past people 同埋 interaction 係咪啊 ？OK， 再落下一個部分啦。咁而咧喺個過程裏面咧，我哋都要睇下咧學生嗰個嘅學習成果係點樣啊嘛。咁佢都提議咧就係要用多種形式嘅表達方法，所以頭先你見到Vian、俊英嗰啲嘅分享，唔單止文字啦、圖啦、相啦等等，其實咧點樣去展述個思考過程都係嘅喎。
咁 thinking routine 咪正就係一個工具，俾我哋睇到學生嗰個思考過程係點樣咯。好啦，咁所以就講下我自己嘅一啲嘅實踐啦。咁咧，我咧其實就去學嘅時候咧，就好似頭先阿 Angeline 咁講咧，就係透過我哋翻協咧嗰個 study group 嘅時候咧，就真係慢慢去認識咧thinking routines 呢樣嘢嘅。之前咧知道有 Making Thinking Visible 嗰本書，但係咧本書好大啊嘛，好厚啊嘛，即係睇咗幾頁就放低咗啦咁所以都係透過個 study group 咧，慢慢去知道呢啲嘢嘅啫。咁我自己咧個人就係咁嘅，我覺得知道咗之後咧就要用。因為你唔用咧，你就唔知道成個實踐過程係點嘅。咁所以我就喺度諗啦，究竟喺我嘅課堂裏面咧，有啲咩地方咧係可以用得到嘅咧？咁咧其實咧前嗰2年咧，我有教一科咧叫做健康管理與社會關懷啦。咁裡面咧其實咧我哋都會有啲 SBA 嘅部分嘅，咁啊會做一啲服務學習啦。咁而我哋學校咧其實咧個辦學團體咧都有一間嘅中度智障嘅特殊學校，咁所以我哋會做一啲 partnership 嘅。咁我哋咧都會帶啲學生咧，就係去嗰個嘅特殊學校嗰度咧，就去同啲同學仔咧做一啲交流嘅活動咁樣咯。咁咧呢一個活動咧，其實係中4嘅10月嘅時候發生嘅。咁啱啱啲學生讀呢一科啦，同埋佢係第一次咧去特殊學校嗰度咧去接觸啲即係嗰度嘅同學嘅。好啦，咁所以咧。我哋帶佢嘅時候咧，俾佢嘅任務係咩咧？佢就要同啲同學咧去做一啲攤位。其實本身個學習目標就係等佢接觸下先，知道下啲同學係點，同佢溝通下先。因為我哋唔係一個 one-off 嘅活動，之後仲有一連串嘅活動咧，係佢哋大家可能會做一啲嘅交流咁樣嘅。好啦，咁而我就好想知咧，就係同學咧，其實佢哋第一次接觸嘅時候，同佢哋接觸完，究竟佢對於呢啲嘅同學仔個睇法會唔會有改變嘅咧？咁所以我就用咗咧呢一個 thinking routine 啊 ，I used to think, now I think。頭先2位同工咧都有提及過啦。咁不過咧，我自己就加多咗少少嘢，中間嗰個部分。就係咧，你觀察得到啲乜嘢，所以你會有一個新嘅諗法咧。因為我覺得佢嗰個諗法應該係 based on 一啲 evidence 嘅，佢見到一啲嘢，所以佢有一個新嘅轉變出嚟。咁所以我就加多咗呢一格落去。咁可以跳下一張啦。咁咧喺嗰個嘅我睇翻咧同學咧所寫嘅嘢嘅時候咧，原來真係有轉變嘅喎。譬如呢個同學咧，佢一開始嘅時候佢會覺得咧嗰啲同學仔唔講嘢嘅，唔會配合個活動嘅咁樣。咁但係咧佢發現當佢做咗一啲嘢之後咧，然後唔係㗎，原來啲同學咧其實都 OK 嘅，都傾到嘅，而且係學到嘢嘅。再下一張。咁另外咧呢個同學咧佢又話一開始咧就覺得啲同學仔咧特殊學校嘅同學仔咧會唔會係唔可以受到控制㗎咁跟住咧佢哋做咗又係一啲嘅介入啦。佢哋本身咧係諗住咧教佢啲智障嘅同學咧接嗰個叫咩飛鏢啊、星星啊咁樣，其實都幾難接㗎，好多步驟㗎。咁佢哋一開始咧應該高估咗佢哋自己嘅能力，但係佢哋又好好啊，有預備咗啲影片。佢哋播咗個影片咧，佢哋發現咧，原來嗰啲嘅特殊學校嘅學生咧都能夠跟住個影片咧去咁樣做。咁所以再之後咧，佢哋又發現啦，其實咧原來我哋俾多啲耐性啊，俾多時間啊，去同佢溝通咧，其實都係可以做得到嘅。佢哋係有呢個轉變喺度咯。咁你會見到我收咗學生嗰啲嘢之後咧，其實我都會俾少少 feedback 佢哋，因為咧我諗咧喺呢一個回應嗰度咧，其實佢就可以俾即係佢可以知道。就係老師都睇得到，原來咧佢哋喺個過程裏面有啲咩學習點，同埋我喺個過程可以加強啦，去話俾佢聽其實你哋有啲乜嘢嘅強項喎，同埋咧喺呢一度咧亦都可以深化咧就係某啲嘅價值喺嗰度嘅。好啦，再下一張。咁咧跟住咧另外一個活動咧就係喺我哋學校裏面咧，其實唔同嘅部組咧都會有一啲活動搞緊噶嘛。咁有一次咧，我就收到個電郵咧，就係話，輔導部咧喺嗰日咧就搞咗一個咧攤位展覽喎，同情緒咧健康係有關嘅。咁我教 HMSC 咧，其實我哋個課程裏面其中一個部分咧都係同情緒健康有關啦。咁所以我就機會嚟啦，咁我就可以帶啲學生咧落去個禮堂咧嗰度去睇嗰啲嘅攤位同埋展覽。
咁但係咧我唔知你有冇經驗啦，有時可能你就咁帶咗個學生落去咧，佢哋就喺度周圍行啊，諗咧唔得，我要咧做一張工作紙去睇下佢哋咧係睇緊啲乜同埋學成點嘅。咁所以咧我就喺個工作紙裏面其中一部分咧，我就用咗呢個 See Think Wonder Connect 咧呢一個嘅 thinking routine。咁但係因為呢個都係喺中四上學期，同埋我哋啲學生咧，其實佢未接觸過呢啲 thinking routine 㗎。咁所以我諗咧，如果就咁俾呢個框架，可能佢未必咧識得寫或者寫到我想佢寫嘅嘢。所以我就自己就住個活動加咗一啲 guided question 落去，希望咧係俾一啲 guidelines 佢哋咧去寫翻一啲嘅觀察嘅。咁再下一張啦。咁呢啲咧都係我啲學生咧所做嘅嘢嚟㗎啦。咁我睇落去咧，其實都幾開心嘅，有啲位。即係譬如我哋講情緒咧，有時咪講話有好多唔同種類嘅情緒，有啲正面，有啲負面嘅。但係譬如呢位同學咧，佢會寫到咧其實咧原來負面嘅情緒唔係真係淨係負面嘅，係佢都本身咧係帶有啲信息，有啲意義。咁我見到睇到呢啲咧，我就好開心啦。真係見到個學生從個展板或者佢喺個經歷裏面咧，喺啲活動嘅經歷裏面咧，佢 get 到呢一樣嘢咯。咁我哋咧成日話咧做價值觀教育有一個好難嘅位咧，就係知情意行。我哋好想咧就係學生有意同埋行啊嘛。咁我點樣可以睇到佢真係有意同行嘅轉變咧？其實可能你就係睇呢啲學生所寫嘅嘢咧，其實就係 provide 緊一啲 evidence 去話俾我哋睇嗰個嘅活動係咪有成效咯。好啦，咁再下一張啦。咁而咧我自己又會諗咯喎，點解咧我會識得咧就係有同事擺咗呢個活動出嚟，跟住我自己咧就會諗到個 thinking routine 咧放落去個工作紙嗰度嘅咧。咁我覺得咧就係同我自己個經歷係好有關，因為我曾經試過呢個 thinking routine，我認識過，我知道佢有咩用處，咁所以我好快就 connect 得到咧就係呢個活動我擺呢個 thinking routine 咧合適喎，亦都知咧就係我可以由嗰度收集到學生嘅乜嘢嘅學習嘅成果。咁所以咧，我都好想咧，我嘅同事咧係經歷呢一樣嘢。咁其實我哋學校咧，每一年咧會有2次嘅全方位學習周㗎。咁咧喺我啱啱嚟呢一間學校嘅時候咧，我就非常之 impressed 嘅對於嗰個全方位學習周，因為咧我發現到好多學生喺課室裏面咧，我見唔到嘅一啲嘅表現啊。咁我覺得呢啲嘅嘢咧係非常之珍貴，因為係可以俾我哋嘅老師更加認識學生。咁而咁啱咧，因為嗰陣時係啱啱疫情之後咧，好多呢啲嘅活動咧，我哋都係會請一啲咧 NGO 入嚟咧去幫手，咁所以老師嘅角色咧好多時都係陪伴同埋觀察。咁我就好想借住呢個機會咧，就係設計一個活動，都等老師咧會唔會都睇到我所睇到嘅嘢，去 treasure 呢啲嘢咧。咁同埋嗰陣時翻協我哋做嘅一個活動咧，叫做monthly challenge， 咁我就借咗個 idea 放咗落我自己學校嗰度。咁我哋學校其實有一個 WhatsApp group 咧，就係啲 PD sharing group 嘅。咁我就做咗一個咁樣嘅活動設計。咁喺個過程裡面咧，我就擺咗幾個 thinking routines 落去。咁好似俊英間學校咧，其實我哋一路都係用緊4F 反思嘅。咁但係 other than 4F 反思，仲有冇其他咧？於是我就擺咗 See Think Wonder 同埋 I used to think now I think 落去啦。而呢兩個都係咧係一啲教師會議，我曾經同啲老師咧一齊去涉獵過嘅一啲 thinking routines 嚟嘅。好啦，咁再下一張。咁咧，我喺做嘅過程咧，我就做咗啲 template 俾老師。咁其實我自己暗啞底咧，仲有一個諗法。當我做咗呢啲嘅 template 嘅時候，其實我就俾緊一啲 worksheet 老師。我希望佢好快咧，如果佢想用嘅時候，就用我呢樣嘢啦，就放入課室咁就得㗎啦。咁而同時間我自己做咗啲 sample 嘅。嗱，呢個 thinking routine 如果做咧，我就會咁樣做啦。咁我想話俾老師聽咧，就係我自己先做先，話俾你聽，其實係可以咁做到嘅咁樣。咁但係成個過程我咪要 force 老師，我要計功課咁樣，我要 count 咧邊個同事有交，邊個同事冇交，冇嘅。大家係自願嘅啫。不過我會不斷鼓勵，有同事交咗咯喎，大家會唔會又寫下？哇，原來邊班嘅學生仲係做得咁好嘅喎？你個班學生又點啊？咁樣去鼓勵老師嘅。咁再下一張。咁跟住咧，我收到咧，呢啲都係同事寫俾我嘅嘢嚟嘅。係啦，有相啊，有文字啊，我係非常之開心嘅，因為同事係好主動咧，願意去即係收集呢啲嘢啦咁樣。再下一張，嗱，呢啲係另外一個同事所寫嘅，跟住再下一張。
咁每一個 thinking routines 咧都有人用嘅，提供選擇俾佢，佢想用邊個就用邊個。好啦，跟住再下一張。咁而咧我就係用一個 Padlet 咧去將呢啲嘢咧放晒喺度。咁所以咧，因為我哋唔同老師跟唔同級嘅嘢啊嘛，咁即係話去睇呢個 Padlet，佢都會知道其他級係發生緊啲咩事。佢教緊嗰啲學生，其實原來會有呢啲嘅表現。而用 Padlet 嘅好處咧，就係我哋可以留 comment。咁你嗰度又可以推一推啦，咁樣。再下一張。好啦，咁咧我哋喺學校裏面都會搞一啲 PD 嘅活動㗎嘛，咁其實嗰啲我自己都會視為係老師嘅 OLE 嚟嘅。例如我唔知道大家會唔會咧都帶啲同事咧會去學與教嘅博覽啦，嗱，即係同帶學生去睇展覽一樣嘅啫，都係放羊㗎嘛，係你唔知道大家係睇緊啲乜嘢嘅咁所以咧我又做咗一個嘅活動咧，就係希望老師佢去完嘅學與教博覽之後咧，去寫翻低一啲佢嘅收穫。咁我都用緊一啲 thinking routine 嘅，就係咧個 See Think Lead Read 係啦，同埋咧 Think Puzzle Explore。咁大家睇唔同範疇嘅時候咧，又係 collect 咗唔同嘅嘢咯。咁而我睇呢個版咧，我最開心係咩咧？係校長都有參與嘅，校長係不止寫咗一個嘅，我有睇到佢係寫咗好幾個嘅咁樣，連校長都身體力行咁樣去做，咁樣去試，其實都係有一個帶頭嘅作用，去話俾啲同事聽，我都試緊呢樣嘅，同埋大家一路睇落去就會覺得好豐富。有時咧，你帶啲同事去學與教博覽咧，佢會話俾你聽，喂，我唔知睇乜啊，好多都係賣嘢啊咁樣。咁但係你睇下咧，其實唔係㗎喎，原來都可以有唔同嘅得着。你下次再帶佢嘅時候咧，佢可能就會明白多啲咧嗰個活動嘅意義啦。好啦，所以咧總結。我哋叫老師去做，佢有時唔會明㗎，由上而下嘅嘢咧係好難㗎。但係如果你俾老師去經歷過，佢知道嗰樣嘢好咧，其實我呢3次都係貫徹緊呢一個 point 嘅啫。咁佢 connect 到佢自己咧，佢就會願意咧喺唔同嘅課堂、唔同嘅 occasion， 無論係核心科目又好、OLE 又好，乜都好啦，佢都可以放到呢啲嘢入去嘅。而實際上其實學生都係一樣嘅，成個學習嘅過程，我估人就係咁樣㗎啦。咁同埋有好重要啦 ，echo 即係去再提翻呢個好重要嘅一句就係 We do not learn from experience, we learn from reflecting on experience。呢個 reflection 係非常之重要嘅。好，最後一張係咁咧，喺我同CL 咧去傾呢啲 workshop 嘅時候，好多謝咧 Queenie 咧話俾我聽咧，其實除咗 Making Thinking Visible 嗰本書之外咧，其實仲有呢一本書 Cultures of Thinking in Action。咁當佢同我講呢樣嘢嘅時候，我睇翻呢10點咧，原來我唔小心咧喺成個推動學校裡面咧去試 thinking routine 呢樣嘢嘅時候咧，其實可能我已經掂到某啲位㗎啦。係啦，咁所以咧都好想將呢10點咧去同大家去 share 咯。多謝大家。好多謝 Fancy 嘅分享啊！我諗即係佢阿馬底講嘅嘢，其實老師咪同學生一樣啊，即係想學生要呈現一個點樣嘅嘢，你希望從體驗中學習，老師都係一樣。咁接住落嚟嘅時間咧，我都想邀請大家咧喺組內有一啲嘅討論啦。我哋亦都係 Making Thinking Visible 咧，我哋亦都想知道究竟喺呢一個今日嘅工作坊當中有一啲咩 insights， 又有啲咩 puzzles 咧。咁所以接住落嚟咧，我諗俾幾分鐘嘅時間大家啦，去寫一寫當中嘅呢一個鞏固學習嘅機會，然後我哋邀請大家咧，我諗做一個大組嘅分享，尤其是針對一啲 puzzles 咧，可以由我哋3位嘅老師啦，同埋我哋咧去做一啲嘅回應嘅。咁我哋接住落嚟，或者俾呢一個2分鐘到嘅時間，可以大家咧利用台上面嘅 post-it 咧去記錄一啲 insights 同埋 puzzles 嘅。喺呢一個過程之中，頭先聽咗咁多嘅分享，做咗一啲嘅體驗活動，有冇啲咩 insights 同 puzzles 都想趁呢個機會大家去討論下呢？多謝3位啊，3位都分享得好好啊，即係大有得着，多謝。我個 puzzles 咧就係嗰啲 thinking routines 咧，其實原來好多咧都看似對老師嚟講未必好難掌握嘅，如果佢肯試咧都可以去試嘅。咁但係個 puzzle 就係話，咦？咁但係會唔會其實佢哋按理解去試係錯咗㗎？會唔會其實都係要
叫佢哋深入啲，即係唔係佢哋啦，即係我哋老師深入啲 study 先得㗎，定係真係好似頭先睇，咦都係可以試嘅，唔係咁擔心嘅咧？唔該。其實咧即係去分享嘅時候咧，我哋即係一定要有啲 PD 咧，就安排咗俾啲老師先嘅。即係以我自己學校為例啦，我哋先有一次嘅 PD 話俾同事聽有邊幾款即係因為喺個 thinking routines 裏面都有啲 core thinking routines 㗎嘛，即係譬如第一年我哋做咧就會係介紹同事你用呢7種先啦，你淨係用呢7種嘅 core thinking routines 先咁樣。咁同埋因為咧我哋學校本身咧有一個好強嘅官課文化，咁頭先Angeline 都有提過咧，咁我哋每年係會有體堂嘅，即係一個 developmental 嘅體堂，即係唔係一個考績性嘅體堂嚟嘅。咁所以同事又好習慣地去體堂，加埋咧我哋嗰年即係嘅發展計劃咧都係將 elicit student thinking 咧寫埋落去個發展計劃嗰度嘅，咁所以官課亦都係會聚焦去睇elicit student thinking 咧點樣去實踐嘅時候咧，咁變相地喺官課之後嘅議課就會即係有啲好有意思嘅討論出嚟咯。咁當去到第2年、第3年繼續去做嘅時候咧，慢慢同事就會再做多啲，咁就變咗係即係一個恆常化嘅即係實踐咁樣咯。睇下另外2位講者有冇補充？我自己咧喺學校裡面去擴散呢樣嘢嘅時候咧，其實我一開始都只係用 Sitting Wonder 嘅啫，我只係識用 Sitting Wonder。咁就因為我哋講緊 routine 啊嘛，所以都係老師要有唔同嘅場景去試同一樣嘢去涉獵，同埋個過程咧係要俾佢哋中間可能睇到大家係做緊啲乜嘢嘅，有得討論嘅咁樣咯。咁同埋咧，跟住我就慢慢再滲多啲落去嘅時候咧，咁我都會介紹同事去睇嗰個Harvard 嗰個Project Zero 嗰個網頁，同埋佢裡面都會有一啲簡介咧，就係每一個 thinking routine 係點做嘅。咁我都會 attach 埋俾同事去做 reference 啦。咁有一啲咧，其實有 video 咧係喺 YouTube 嗰度咧係會介紹嘅。咁我都會 send 埋俾同事嘅。咁同埋頭先我都有講我嘅做法，就係我自己 demonstrate 一次，同埋都會有一啲嘅步驟係俾老師，或者有啲 guided question 俾佢。我都唔知自己嗰啲啱唔啱㗎，不過我覺得可以攞出嚟討論咯，係啦。咁都分享少少我自己嘅經驗都係啦，即係嘗試完之後，咁唔好話有冇啱同錯，咁但係啲同學仔都係你老師見到啲同學仔每一次嘅寫完之後有回饋，老師係要 facilitate 啲同學仔回應，然之後可能同佢哋做一啲 sharing， 啲同學仔就慢慢會進步。老師亦都一樣，可能有一啲 example， 可能有啲 PD 啊，或者即係一啲 workshop 俾佢哋經驗完之後，好似 Vincy 咁，我自己都會做一啲 examples 俾啲同事睇，然之後佢哋都會慢慢進步咯，就係咁啦。或者我都做一個補充咯，我自己甚至覺得真係冇所謂對與錯，係你本身個教學目標用呢個方式呈唔呈現到咁解。咁呢個就真係會考好多嘅功力，就係唔係 Think Wonder， 我個 think 係咪 exactly 引導佢嘅一個問題？咁究竟有冇更多嘅場合俾譬如同科組嘅老師或者跨科組嘅老師去討論？譬如話可能簡單至嘅每次，咦其實大家 Think Wonder 點用㗎？我哋可唔可以討論下？結果有啲咩位好似即係大家可能會有難點嘅，有呢一啲交流咧已經好唔一樣。而啱啱我哋上一堂咧都有即係介紹過呢個 Looking at Student Thinking， 就係以學生最終嘅出現嘅功課嚟作為一個討論，就係咦其實我哋睇到啲咩咧？係咪我哋想睇到嘅嘢咧？由嗰度再出發去做一個 fine tune 咧，其實又冇所謂嘅對與錯嘅，亦都見到大家係頭先話天下工具為我己用，其實佢哋都有做過好多嘅一啲嘅 adjustment 調適咧，去符合佢哋嘅教學目標咯。咁我想有多個補充，同埋咧，我記得咧，我做嘅時候，譬如我都有做咗啲學生嗰啲 sample 噶嘛，咁我都會揀啲咧 send 俾啲老師睇嘅，就係啲學生咧其實佢會感到同埋可以做成咁嘅。咁再諗翻我哋自己個學習經驗咧，其實就係當時我哋嗰個 study group 咧，我哋每個禮拜咧CL 嗰邊都會俾3、4個啦 thinking routines 我哋啦，叫我哋睇下書啦，跟住然後叫我哋咧喺日常裡面咧試下去practice 出嚟啦，跟住之後咧我哋係有一個空間咧去大家去攞翻我哋啲 lesson plan 出嚟，大家去 share。咁我覺得嗰個學習經驗咧對於我嚟講都係非常之有用咯。
我自己好多時會想用嘅時候咧，我就會嘗試去，好似頭先老師所講啦，會轉化睇下自己學科點樣去適用啦。好似頭先老師講，我加啲減啲咁，睇下自己嘅課題再有一啲 adaptation 啦。咁跟住咧整下咧，好多時咧我就會發現有好多個名出咗嚟，有好多問題咁樣咧。咁而我自己本身教中文嘅，咁於是咧我又會喺度諗嗰個 translation 係點樣啦，嗰各樣嘢啦。咁最後有好多個 title 出咗嚟，咁跟住咧我就會 delete 晒嗰啲咩 Seething Wonder，delete 咗嗰啲譬如分類啊、連結啊點樣，因為有太多個名好複雜。咁我會嘗試 reframe 嗰啲嘢，咁小學生會容易啲明啦。咁然後做完出嚟我就會諗我知道自己用咗呢個 thinking routine。咁但係同事未必知，或者我呈現咗出嚟，咁其實學生係咪需要知道，即係佢要有一個統一嘅名，咁佢可以喺學科之間 transferable，佢知道自己其實我係學緊呢個 thinking tools 嘅。呢個都係我自己不停咁 question 自己嘅問題，就係我哋知道自己用緊，咁但係 how do we define we are actually applying the making thinking visible routine and what's the difference between 即係我哋知道有一個提問層次喺度，有個 flow 啦，咁我哋內心知道有呢個內功心法，咁但係慢慢實踐嘅時候點樣推廣出去，點樣去解釋俾學生同同事知道，其實呢個同一般我哋所謂嘅提問層次或者我哋見到嘅好多思維工具嗰個分別喺邊度啦？因為佢其實係講緊背後有一個 cultures of thinking 啊嘛。咁但係有啲時候我哋 promote 嘅時候，好多時大家就會覺得咁呢個咪真係我哋以前學開嘅思維13式，定係點樣邊一招啊？邊個冇字啊？咁但係我哋知道有嗰個 difference 嘅時候，但係點樣去真係去 practically 去落實嘅時候，呢個係我自己會覺得有 puzzles 嘅地方。唔該。我覺得咧，第一啦，呢一種嘅 thinking routine 咧，我自己留意到咧，佢好多時都係2步3步，好簡單一個詞語，其實已經係 capture 到裡面一啲嘅思路出嚟嘅。咁我喺學校裡面，當我做呢樣嘢咧，我係有 name 呢樣嘢出嚟嘅。咁個目的咧，或者個原因咧，其實係個 common language。當我一講呢樣嘢嘅時候咧，其實大家都已經知，甚至到咧就係因為我自己推嘅時候喺我自己教嘅學科用啊嘛，我係啲 PD 用啫嘛，我竟然喺啲學生嘅口中咧聽到話，喂，阿咩老師今日話要同我哋做 Seething Wonder 啊咁樣，咁由佢哋咧，即係佢哋已經 get 到呢一樣嘢啦。咁至於嗰啲 guided question 咧，其實我係諗住慢慢 fade out 嘅會，其實即係我哋個諗法係鷹架啫嘛。個鷹架遲早會拆嘅，會拎開嘅。但係呢樣嘢已經印咗喺佢個腦嗰度咯。咁呢個係我自己嘅諗法。我connect Vincy 頭先分享咧，都係嗰個 common language 嘅問題咯，係要有嘅。咁所以我都係教中文嘅，其實係咁啊，我中文同中史。咁咧就同學生咧，譬如話 Seething Wonder， 咁我哋即係科本裏邊咧，我哋就會叫觀察、思考、發想。咁即係仲有個背景咧，就係因為我哋咧係用統一教材嘅，即係只要你做咗一份嘢，咁咧跟住咧就全級都會用嗰份嘢，就世代代都會用嗰份嘢。即係如果通常都係做咗一份出嚟，咁下一代就繼續用㗎啦嘛。即係如果嗰份嘢係正常嘅話，咁樣咁即係如果你係做一個好大嘅優化嘅話咧，咁即係慢慢即係同時都會將呢啲嘢咧同埋即係另外仲有一樣嘢就係老師嘅模仿能力咧，其實係好高嘅。即係只要你做咗一份好嘅嘢出嚟咧，即係真係幫到學生咧。你即係用嗰個工作紙或者導學案連埋個 PowerPoint 一 set 咁樣齊晒咧，即係你又做好咗出嚟咧，咁同時攞到用咧，又會繼續傳落去。不過即係始終每間學校個校情啊、個文化唔同咧，即係咪用同一教材啊？即係點樣去流傳啊？有個 knowledge management 啫。咁呢個每一間學校都要因應自己個校情要有個調適啦。呢個係第一樣嘢啦。第二樣嘢就係因為我哋喺學校，即係我學校嘅工作，除咗係即係教學之外咧，校園美化咧都係我負責嘅範疇嚟嘅。咁校園美化嘅其中一個板塊咧，就係課室嗰啲壁布啦，咁樣。咁我係要負責晒所有學校課室咧嘅壁布嘅 design 嘅，咁樣。咁裏邊嗰啲文案咧，其中有一層樓咧就係嗰啲嘅 thinking routines， 一層就係 thinking routines 嚟嘅，另外一層咧就係啲 talk moves 嚟嘅，即係啲 student talk moves 同埋啲 student thinking routines 啊，啲 teachers thinking routines 啊。如果你將嗰啲嘢咧中文版
加英文版即係整晒喺個課室嗰度咧。咁你就算你唔係整喺個壁布，你有啲海報仔你貼出嚟啊，啲 Canva 嗰啲啫嘛，咪整出嚟咧，貼晒喺嗰度，學生行開行埋見到。咁有時你又加下啲 student well-being 啊嗰啲又撈埋一齊咧咁樣。咁其實慢慢就會係即係塑造到嗰個文化咯。係啊，我諗我個人都會傾向咧係name 個 thinking routine 嘅，如果可以嘅話，因為亦都再加一個 layer 就係話，你希望學生喺你唔使引導底下都可以 take into practice。咁所以如果有一啲簡單嘅方法等佢記住，佢會易啲喺佢其他嘅場景度套用。你亦都其實有提到係話，究竟會唔會當中老師之間？佢話：咦，咁同我以前學嗰啲嘢咪一樣？其實你呢個其實係好事嚟嘅，即係我哋想推崇嘅嘢，其實呢個 making thinking visible 唔係一個全新嘅概念，你好似要發現新大陸咁樣由頭做，而從佢見到佢同過往可能喺你學校文化度嘅嘢有一啲結連。你話正係啊，其實我哋都唔係學緊一啲新嘅嘢嚟㗎咋，只不過嗰度提倡嘅係零舍有呢啲嘢都要再進一步關注啫。可能用嗰個嘅切入點咧，對於某一啲嘅老師嚟講咧，反而就係冇咁驚話又推薦新嘢啦咁樣。咁所以喺嗰度都學似兩位老師講，即係都好睇下你本身學校嘅語境上大家嘅嗰個 incentive 係點。但係我諗更多老師都係傾向會 name 嗰個 routine 嚟作為一個鷹架去幫手咯。都好多謝三位嘅分享啦。頭先我喺度聽嘅時候，我都諗，如果我可以喺呢啲學校做，我都會覺得好正啊，學到好多嘢啊，或者好多機會嘗試啦。咁我跟住嘅問題咧，可能就會想問請教阿蕭老師多啲嘅，因為其實我覺得有好多政策上嘅嘢啦，或者新嘅事物啦，由上而下推係相對容易啲嘅。咁我見頭先蕭老師分享好多係 cam 一啲課堂啦，唔講比賽住，因為我覺得都係啲課堂嘅你一啲新嘅嘗試啦，我想了解多少少由第一步，啱啱最初你用嘅時候有冇一啲阻力啦，或者其實如果我哋去到前線做，係咪真係自己默默地做咧？而有另外啲情況就同事見到你做緊呢啲嘢喎，可能會覺得唔係喎，其實我哋要追成績喎，或者可能學校都會覺得唔需要喎。我想了解多少少呢方面嘅嘢，唔該晒。咁係啦，喺我經驗裏邊咧，其實我的而且確咧係即係咁好耐之前我係自己去試咗先嘅。咁當然啦，即係你見到我試嘅時候，都係緊扣翻咧，即係學生要學習嘅一啲思考點啦、課程。所以我頭先有提到唔係我就咁就俾佢用啦，我係有喺可能喺工作紙上高啦，或者活動上高設計緊扣翻咧，其實學生要學嗰個學習重點啦。而我自己相信啦，即係老師作為 facilitators 咧，都係每個課堂嘅 designer。如果你係緊扣翻嗰個課程裏邊，或者同佢哋學習有關，即係幫助到佢哋去更加深化佢哋嘅學習。其實我相信即係啲學校嘅即係唔同層面嘅同事啊、校長啊、副校啊等等都一定會支持。咁我嗰陣時咧就係自己試完之後，將一啲經驗帶去我自己啲科做，同佢哋傾下。首先 cam 先啦 ，cam 咪得2-3位同事嘅啫，咁去再去傾啦。然之後因為我都過咗咁多年啦，咁我都而家都去開始做一個嘅即係教師專業培訓組啦。咁我就即係而家個層面就係就住我以前慢慢去試嘅經驗就多咗，即係就可以再推廣。咁你話有冇阻力咧？可能我比較即係幸運啦，因為我 start with chemistry 啦，咁我嗰陣時就比較少班嘅。咁但係即係考試成績嗰度咧，咁佢當然啦，我就係真係要緊扣翻咯，唔可以我試咗一樣嘢其實同佢哋思考，其實我覺得一定唔會嘅，用咗一定係好咗，因為其實佢哋思考一定係即係鞏固咗佢哋思考，同埋老師會知道佢哋嘅即係知識盲點多咗好多嘅，係啊，所以我諗唔使擔心咁樣。所以好多謝三位啦，亦都多謝大家咧，今日嚟到呢度咧，俊英話齋，大家必然係有一啲教學嘅熱誠咧，先會喺長假期禮拜六朝頭早咧嚟花喺呢度嘅。咁都好快做一個總結啦。其實或大或小，由班房做起，到建設一個成為學校發展嘅部分，甚至去探索思考文化。唔同學校唔同情況可能有唔同嘅進程，但係咧依然咧係去值得去做一個嘗試啦。3本書
鼓勵大家咧有興趣去做一個探索嘅。Making Thinking Visible 有一個舊書、新書都係有好多咧好具體 practical 嘅 example。呢個 thinking routine 點一個 example of 喺班房點樣用，有啲咩要注意。中文版就係呢個讓思考變得可見啦。然後最後咧就係我哋呢一個4個系列工作坊嘅最後一個咧，可能係大家萬眾期待。成日都話 AI 咧係令到大家咧係懶咗、唔思考咗，但係唔係嘅咧？點樣搭配 AI 同埋 MTV 兩者去有一啲嘅結連咧？咁都所以好鼓勵大家咧係嚟呢個6月14日嘅亦都係同樣禮拜6嘅同一時間朝頭早嘅時候咧嚟嘅，咁亦都作為俾我哋嘅一個回饋啦，好希望大家咧都花少少時間去填呢個 feedback form， 而如果大家有興趣繼續保持聯絡，知道進一步嘅信息嘅咧，可以咧係進入我哋嘅 WhatsApp community 咧去繼續保持聯繫嘅。咁今日咧就去到呢度啦，多謝大家。